10號啊，星期5晚啊，你好啊，新光戲院嘅網上冇錯啦。咁啊，燕妮，我首先咧要恭喜咗你咧，今日你嘅畫展係正式開幕啦。係啊，多謝師傅。係啊，咁今日我哋有特別嘅嘉賓劉慧明阿烏小姐。你好，你好。咁我哋今日嘅新光網上電台好歡迎咧你啦。咁啊，因為我哋呢個台一路都係請老官啊同埋娛樂圈嘅朋友嚟。係啊。咁咧就今日好難得啊！知道你咧就下兩個禮拜新光咧就演出咯喎。係啊，17號。係啊，咁嗱，阿燕妮，你知唔知阿劉慧明咧有一樣嘢好特別嘅，就係佢都係北角友嚟嘅嚇，因為佢讀書嘅時候細個讀書咧就喺寶血同埋比利羅士嘅。咁我就北角協同嘅，我喺度上面，佢間學校專櫃。我哋間學校咧就美國佬嘅，咁啊所以咧就我哋喺學校度咧望落嚟，成日望到你哋喺籃球場打波嘅。我成日望住我哋啲綠色裙。係啊，咁咧就又係北角友嚟嘅。咁啊第二樣嘢咧就大家知道咧，即係阿劉慧明咧係喺香港藝人裏邊有一樣好特別嘅，就係佢咧係訓練好多小朋友做粵劇嘅嚇。呢樣嘢係喺好難得啊，係好難得。係啊，因為而家好少其實。我自己70年代啦，咁我覺得其實好多時候咧，老一輩嘅中意睇粵劇啦，但係後生一輩嘅咧，即係唔好話後生啦，就算我哋呢一輩都好咧，好多時候係未必會唔係咁接受啊，因為我成日覺得咧，粵劇來來去去咧都係嗰幾套啊，嗰幾個樣啊，都係嗰啲咁嘅嘢咯。咁但係我覺得我自己好幸運啊，今年係啊，因為即係除咗頭先你話畫展之外啦，我覺得第一啦可以同師傅合作到啦，學到好多嘢咧，因為其實。一個緣分嚟嘅，唔知點解我以前同師傅接觸唔多，但係我真係咁多年嚟咧，呢啲冇得呃噶嘛，即係你一問我可以講到你書入邊啲嘢，咁即係我睇佢好多嘅書，咁我一路都覺得粵劇呢樣嘢係好悶好悶，咁初師傅話：喂，你嚟新光幫手啊！咁我話好啊，做主持啫。咁但係我心諗哇，粵劇成日都叫我睇粵劇，跟住我心諗哇，你做功課啊？好悶喎咁樣。咁但係我好 respect 師傅一樣嘢，真係佢好用心，同埋好多時候咧，人通常做嘢都係為錢啦，係咪先？咁但係我覺得師傅呢個執着係我自己都有個執着咯，但係我覺得師傅呢個執着係好值得大家尊敬嘅，因為佢寫佢，因為佢第一佢中文嗱呢樣嘢，除咗佢自細佢爸爸屋企中意粵劇啦，但係你中文底子一定要好，你個中文唔得嘅話咧，你個文學唔得，你寫唔到嘢出嚟啦。咁我覺得師傅係唔係一般嘅風水佬啊，或者術數師。你今日咪飲醉咗酒啊？你貴賓係啊？我唔係啊，我係講緊粵劇呢樣嘢。係因為點解我要講晒成件事就係話，因為我覺得李居明係令到粵劇呢樣嘢翻生咯。你知唔知我今晚見到阿烏咧有一樣嘢好感觸嘅，就係一路落嚟我好想同佢合作嘅，但係咧唔知點解咧，即係一路落嚟好多嘢棘住咧，就係未有機會同阿烏合作。呢樣嘢係一路落嚟呢過去嗰3年幾，我入咗粵劇圈之後咧，係都叫做唯一一個嘅遺憾嚟㗎。呢個我要同你講，因為喺3年前我哋已經係有個機會係可以合作，但係唔知點解咧。又好多其他嘅因素撞埋咧，又冇機會同你合作。唔係可以下次試下合作嗰時，你咪而家 train 嗰啲細路哥嘅，即係我覺得好得意，即係我覺得好係，我覺得突然間覺得粵劇好似翻生。你會記掛住呢件事？我記掛㗎，我好長情㗎，全個圈都知㗎。我好長情㗎，其實我個人就係一樣嘢，即係幾特別嘅。重感情。我就個胸襟好闊，因為好坦白講，你都知喺呢個圈裏邊咧，就的確係。幾山頭下嘅，咁咧變咗我個人咧就好反對嘅，即係我覺得所有嘅老官，所有嘅圈裏邊都係好朋友。咁咧就我就冇話特別將自己圈咗落去咩度嘅。咁所以咧就所有嘅老官我都覺得佢哋一定有佢自己好突出嘅一套，亦有我同佢合作嘅空間咁樣嘅。咁所以差唔多所有嘅老官我都去合作嘅，只有人推我嘅啫。我真係去揾人㗎，係啊。咁其中阿劉慧明咧就好早期嘅時候咧，我就已經聽佢唱即係歌咧，唱小生嘅歌咧，我就覺得係非常之係唱得好嘅。咁我係好覺得啊，即係才子佳人嘅戲咧，就好想同阿烏合作啊。咁當時阿汪曼玲一提起，我話好啊，揾阿烏傾下，我都好想俾啲即係全部寫到好靚嘅曲俾阿烏去演繹啊咁樣。咁但係一轉眼之間即係3年啦，我都寫咗10幾套戲啦，但係到今日為止都未有機會同阿烏合作。係嗰時戲院都訂埋添㗎。
我覺得係緣分嚟嘅，師傅，即係係嗱，我但係收尾點解會唔成事，我都唔明點解。好似你未揾到你嗰陣時好似話未曾有一個好適合嘅劇本，同埋你未揾到一個花旦。係啊，當時花旦未揾到。花旦未揾到。咁今次你就揾到阿白雪紅喎，係咪啊？今次你嘅合作就係。係啊，我今次合作就特登揾咗佢，因為其實我幾年前會就同佢做過咯。點樣你覺得阿紅姐嘅同你嘅合作嘅情況點啊？而家擺落嚟。因為佢係演仙姐嘅戲嘛，咁我又係演任劍輝嘅戲為主啦，咁大家都係合作得好。其實佢仙姐嘅影子有幾多度咧？你覺得佢好似仙姐啊？因為我對唔住，我真係未睇過紅姐嘅戲。我上次反而有睇過梅姐嘅戲。我又冇乜點比較喎，我又冇話即係好咁樣揼後咁去比較。我即係覺得大家合作都幾順暢咁，同埋佢又中意好細緻嘅嘢。好細緻嘅嘢。係，我又好中意好細緻嘅嘢嘅。咁我哋每一個人度嘅嘢都好細緻，咁樣好啱。今次有機會咧，因為喺新光演啦，17號就演啦，咁啊變咗可以睇下紅姐同埋阿烏嘅化學作用會做啲咩出嚟。咁你講到上次好似係個花旦問題。係即係未傾到落去嘅，就係未揾到嘅適當嘅花旦。唔緊要㗎，其實我覺得都係人同人都有緣分嘅。緣分咯。係啊，有緣分嘅。個緣分未到，佢自然就未曾成事嘅。一到嗰時佢就噼啪咁樣就有嚟㗎啦。其實咁多年你同有啲小朋友合作啦，你又教佢哋啦，你覺得即係傳新去下一代粵劇係咪好難咧？你覺得？要睇下你抌幾多精神同埋時間落去啊。係嘛？其實唔係好難嘅。但係你，因為我自己係一個而家係算係黃金時間，我自己演出係黃金時間。因為自己知道自己做緊乜嘢。咁但係好多人都話你呢個時間唔應該去教細路仔，唔應該去教下一代。應該做住自己，做多啲自己，遲啲老啲先至教細路係啦。即係未咁快要退休住。我覺得都未曾話好出到道，好耐我就已經開始教細路仔啦。其實係啊，咁即係你嘅緣分就。好即係同啲小朋友好結緣喎，呢樣嘢嚇。我好中意細路仔嘅。係咩？係啊，中意到不得了。係啊，我喺街見到細路仔我都好開心㗎。係啊，咁我啲細路仔又好乖，最主要係好乖，真係好乖。我要求佢哋做嘅嘢咧，佢哋都即係好努力、好用心咁去做嘅。好難得啊！我覺得。其實呢一代咧，我成日都話咧，而家啲細路咧唔同以前啊，即係師傅嗰代更加唔好講啦。即係就算到我哋嗰代都好啦，即係而家啲細路係唔捱得㗎，係完全係。我而家講今日嚟咗做節目咧，其實我係上緊課嘅。我上緊課，咁我就要走，咁佢哋個個都留低自己留低喺個課室度練嘢。咁乖嘅。好乖啊！因為我哋演出就嚟演出啦嘛。係啊。咁佢哋有好多都學到喊㗎，因為佢哋做唔到我想要佢哋做嘅嘢啦。咁佢哋喺度喊，咁佢哋喊完又會再嚟過。咁呢個係其實係一個鍛鍊嚟嘅，對於佢哋。佢哋啲家長都好中意佢哋學呢一樣嘢，因為佢對於佢哋平時係冇咁嘅鍛鍊嘅，係完全唔會嘅。嗰啲老師亦都唔會咁樣對佢哋嘅。係只因為我個係咁嚴厲對啲學生嘅，因為而家啲老師係比較溫和啲㗎嘛。係因為好容易就俾翻啲學生投訴翻嚟㗎嘛，容易就可以話告你，喂，你咁樣係對我哋虐兒喎咁樣。係啊，但係我唔會咯，我真係出心地對佢哋咧，咁嗰啲家長都知道我係出心對佢哋好嘅，你一定要好嚴厲、好嚴格要求佢哋想做到啲乜。咁你訓練佢哋嘅時間用嘅方式係咪都係用翻傳統粵劇嘅方式去鍛鍊佢哋啊？係㗎。類似係有啲乜嘢鍛鍊嘅咧？啱啱嚟跟你學咁樣。唱啊，係啊，水袖啊，身段啊，壓腿啊，全部都要㗎。我當大人咁樣練㗎。當大人咁樣練。係啊。咁呢啲全部都係當年你點樣成長點樣練，你就係傳伸落去佢哋下一代咯喎。係啊，其實我都好多謝我老師，我老師係曾玉女老師。係。佢係一個好嚴厲嘅老師嚟㗎。佢本身都係訓練粵劇嘅，做過粵劇嘅。係佢喺廣東落嚟嘅，即係佢其實係曹秀琴佢哋嘅老師嚟嘅。係曹秀琴老師係。咁佢當時係好嚴厲嘅，對我哋都好嚴厲嘅。咁我係即係耳濡目染咧，就吸收咗佢嗰一套。咁當我教下一代嗰時，我自己都覺得係應該要嚴厲。其實我嗰陣時都唔係好明點解我老師咁嚴厲嘅。咁後來我聽到佢一個訪問，阿曾老師佢話既然啲
學生嚟咗，佢得1個小時、2個小時喺度，你仲放鬆咗佢，佢咪2個小時都學唔到嘢咯。咁所以你一定要揸緊佢哋2個小時，佢哋既然係咁辛苦都嚟到，即係放完學啊、放完工嚟到咁辛苦嚟，佢哋真係一定有呢個熱誠嘅。咁而你唔可以放鬆佢哋咯，等佢哋2個小時真係得益翻到去。咁我後面嗰時話恍然大悟，即係覺得哇，原來真係老師係好緊要嘅一件事情嚟嘅，係。咁其實你覺得嗰啲細佬哥咧，譬如有啲細佬哥上嚟學粵劇咧，咁通常嚟講，你覺得佢哋個唱腔嗰方面係點樣去釐定佢有冇前途啊？即係佢哋唱歌啊？比較難啊，因為我教嗰啲比較細嘅，我4歲開始。係啦，4歲會唔會係根本係天生嘅，還是後天可以幫佢開到把聲，令佢可以發展嘅咧？我覺得老師好緊要，真係。教即係老師點教？老師係啊，因為細路仔佢係模仿嘅。如果你唔用力唱，或者你個發口做得唔好咧，佢根本佢學咗你一樣嘅。特別係點樣去釐定就係邊個啱唱子喉同邊個啱唱平喉嗰啲係點樣分嘅？但通常我哋都係女仔唱翻女仔，男仔唱翻男仔先嘅，就唔會話俾佢哋好調轉段嘅，因為佢哋其實你未知佢哋想，佢哋有啲唔明嘅。佢話點解我明明係女仔，我做男仔啫？咁佢哋會問呢啲問題嘅，咁所以我哋通常都會女仔唱翻女仔先嘅。咁有到佢哋唱到咁上下大個咧，佢就發覺原來佢自己唱唔到，或者係佢中意唱男仔多啲，亦都有啲咁嘅情況嘅。咁佢哋就轉咯，佢哋就改咯。咁你教咗咁多年，係咪即係睇住佢哋越嚟越大啊？幾時開始佢哋會係咪變聲嘅時候開始會放棄嘅？好多個細個。都冇喎，都各有。因為我細個嘅時候一變聲嘅時候踢出個音樂。唔係，但我好好奇一樣嘢。6年班嗰時咧，我好奇啊，即係而家呢個年代啦，其實有啲咩家長會送啲小朋友去學粵劇咧？係啊，問啊。因為點解咧？通常小朋友咧而家自己唔會睇電視，即係唔同你嗰個年代，師傅嗰個年代話屋企自己。通常阿媽中意，係啦。咁但係而家啲阿媽嗱，如果細路哥嘅話，啲阿媽應該大概係我咁嘅年紀啦，係咪？咁我嗰年紀嘅話，即係70年代嗰啲人唔係咁多睇粵劇噶嘛。咁通常啲阿媽咧送你學鋼琴啊、芭蕾舞啊。係啊，係咪先？即係咧學粵劇，咁大家拗晒頭噶嘛。有啲奇怪嘅，有啲家長係全個屋企都唔中意呢樣嘢，淨係個小朋友中意嘅。佢自己中意啊！佢點解會無端端？係啦，點解會無端端佢自己中意咧？呢個就我想知㗎啦。有好多個都係咁。點解咧？佢自己真中意嘅噃。你問佢點解會中意嘅，佢都講唔出點解會中意。總之我就好中意呢啲啦咁樣。哦。係。嗱呢個就要師傅可能咧，又係你嗰啲術數咧，原係啦，即係唔知前世做咗啲乜，今世咁樣樣。真係唔明嚇，即係可能要火啲人中意做戲。因為點解咧？你粵劇係其實辛苦嘅，如果你做得好啊，即係你啲功架、唱腔啊，所有嘢。其實一啲都唔係而家呢個年代人學嘅嘢嚟。你覺得佢哋係咪迷喺嗰個裝個造型，還是係唱咧？你覺得？造型多啲。係咯，即係佢着呢件衫，覺得好哇！即係覺得自己好勁啊！係啊，覺得哇，成件事個頭叮叮噹噹。尤其是女仔，佢就學，因為佢譬如有時佢見到啲相啊，或者見到而家 YouTube 都好緊要。佢哋有時睇 YouTube 咧，睇到嗰啲，哎呀呢啲好好睇啊咁樣樣，佢哋會中意咯。咁啲家長咧就拗晒頭。係啦，拗晒頭啦！點解你係咯？點解會啊？唔係，你可以學法文、意大利文、西班牙文，學拉小提琴啊，學乜都好，跳芭蕾舞、hip hop 又好，係咯，即係去學粵劇。我有好多細佬仔咧，佢冇嘢做嘅時候咧，開粵語長片睇嘅。哎呀，咁難得，咁犀利，好難得。講係幾多歲啊？聽粵曲㗎，聽粵曲。講緊係幾多歲嗰啲小朋友啊？我有一個小朋友好好笑㗎，我有個小朋友係我嗰啲歌咧係全部識得背晒唱晒，講到好神似添。但係讀書咧就一句都背唔出。第時接班人啊呢啲。7、8歲咁細個。7、8歲啊，犀利啊！我7、8歲都係咁㗎，摟住塊毛巾就嚟㗎啦，就唱。但係點同啫？師傅嗰個年代又冇 iPad，又冇電腦，又冇 Facebook，係咪先？嗰陣時都冇嘢玩，咁你得嗰幾樣嘢揀嗰陣時嘅時候，而家太多嘢揀啊嘛。所以細佬哥係其實即係我哋未來粵劇全新嘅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因素嚟嘅。所以阿烏咧擺咗啲時間落去細佬哥度咧，我覺得呢樣嘢係值得嘅。雖然有人叫你最緊要你自己出嚟做多啲戲啊咁樣。
但係我覺得即係細佬哥接棒咧係好重要咯。我估計10年後我哋粵劇圈會另一番光景嘅。係咩？係啊，因為而家有好多學緊嘅，已經我有好多幾個小朋友都已經17、18歲，係佢哋都中意，仍然都係仲中緊意啊！咁樣如果佢係真係投身呢一行嘅。佢未必係一定要做演員㗎嘛，我而家有幾個我都叫佢去做行政工作，而家好多藝術行政啊、舞台啊，咁有好多嘢要學㗎嘛，佢哋大個咗佢哋會選擇呢一啲工作。因為呢個粵劇咧成為咗呢個聯合國嘅即係文化遺產之後咧，就變咗係香港政府咧，佢始終都要撥啲錢出嚟咧，係要去即係保住呢個古文化。咁當然你話去推唔推前呢個就關係到我哋呢啲即係商業機構、新安算商嘅機構啦，即係我哋都係即係做戲，我哋都當係生意嚟做啦。就我哋就比較重視於即係個票房啊、個戲好唔好睇啊、寫呢啲啦。即係佢哋政府又唔理啦。總之咧有咗古老嘅劇目，有咗呢個文化，咁佢每年都有啲錢咧就攞出嚟。咁呢方面其實都做好多即係工作嘅。一陣間我哋會講到嗰度啦。咁我哋就喺呢個過程之中咧，就今次嚟新光演出咧，我就即係因為知道佢係好多細路哥嚟演咧，咁我就覺得對新光嚟講係一個好大嘅加持嚟嘅，即係係一個溫暖嚟嘅。因為我哋新光咧呢個地方係一個雖然佢係商業機構啦，但係佢係一個蝕本嘅商業機構嚟嘅。我哋嘅形象係蝕本嘅，咁一路落嚟都係蝕本嘅。咁咧就我就覺得係為咗香港嘅文化嘅最後一個堡壘啦，一個戲院啦，維係住佢啦。第二樣嘢就一定要細佬哥嘅認同啦。我覺得呢樣嘢係師傅講得好啱嘅，即係師傅係其實我覺得你哋兩位都係保留緊呢個中國嘅一個傳統嘅一個藝術咯。即係師傅咧就係負責即係佢作曲啊、作詞啊，即係新光啦，即係養住個新光啦，俾繼續有粵劇呢樣嘢啦。咁但係有一樣嘢就係你個硬件有啦，你都有軟件㗎，即係始終唔係話乜人係會一路老㗎嘛。咁始終好多啲即係好似你哋前輩咁慢慢一路係咪先？即係30年後咁樣，全部啲老官都大家都即係要退休啦，30-40年後係咪？但係有班新嘅，即係有班小朋友新嘅，你哋去培養班新嘅，其實係好難得喎。因為以前嘅老官係唔教人㗎嘛。係啊，係啊，都收徒弟嘅。係啊，所以而家你難得就係能夠傾門以授。所以咧，我知道咗呢樣嘢咧，我哋訪問阿烏嘅第一 part 咧，就先講咗呢個小朋友。跟住落嚟，我哋第二 part 咧就要捉住阿烏由頭講起咯喎，由佢點樣入行都講起咯，好嘛？咁我哋休息一陣先。好。翻嚟啦！頭先我超多問題想問嘅，其實係因為咧我成日由細到大都覺得粵劇呢樣嘢咧係好似係一個好難嘅一樣嘢嚟嘅，因為又要功架啦、手勢啦、行路啦，仲要唱出嚟又有感情之外咧，你知有時啲音又高又低咁樣啦。咁變咗我成日都覺得，哇！做呢行好辛苦啊！即係等於咧，我哋做即係拍戲、拍電影、拍電視咁啦。即係你做武指啊，做嗰啲係一個好 tough 嘅工作嚟㗎嘛。係啦，咁我好想知道就係，其實粵劇呢樣嘢係咪？粵劇係最難嘅。係咪咧？係啊，嗰陣時阿薇姐阿南紅同我講，佢都覺得話佢做過咁多個藝術表演工作，佢都覺得粵劇係最難。最難。因為粵劇包含咗唱做連打、現場，仲要夾咁多人。同埋咧又唔係成日都可以成日夾住嗰同一堆人嚇，咁又要功架，又要背台詞，所以係好多嘢，又冇得 NG。同埋我有個誤會咧，我自細都覺得係咁嘅，即係其實我哋做娛樂圈嗰啲都係戲子嚟噶嘛，即係我細個成日覺得咧做粵劇啊，做舞獅啊。呢啲行業咧都通常係屋企咧冇飯開啊，咁即係揾個師傅拜藝，係啦就送晒去，咁你係啦就係咁樣有餐飯食，有餐飯食，咁有地方住，咁師傅就教你呢樣教你嗰樣，咁你學咗就幫師傅出去即係做嘢揾錢。即係我以前成日覺得粵劇啊、
你講得啱，阿飲姐係咁樣講。係你嗰代就唔係咯喎，係咪？我哋嗰代都係嘅，我哋嗰代係熱愛粵劇而學嘅，但係而家新嗰代咧係要有錢先學。嗱，又講阿烏嘅當年往事啊，你又點樣入行咧？我又好想知喎。係你自己中意定係屋企影響啊？我屋企完全唔中意嘅，我屋企反對添。當年點解會做咗粵劇咧？你？我其實我中意睇電視。我電視精嚟嘅，我任何嘢咩都撈住嘅，廣告我都睇埋嘅，我係電視精都好緊要。幾時會撻着咗粵劇咧？我中意睇粵語長片，咁我又中意睇任劍輝，咁我又中意做戲，咁就有一次坐電車，咁見到嗰度寫住粵劇學院招生，咁咪走咗上去。係咩？喺邊度嚟啊？嗰度？韻文粵劇學院。韻文，係啊，咁我就走咗上去報名。係啊，咁就開始咗我呢一個粵劇生涯。嗰陣時好耐啦，嗰陣時。咁但係嗰陣時係諗住去學一樣嘢，冇諗住做嘅，完全冇諗住用嚟做職業啊！嗰陣時細個嘛。細個嚇。幾多歲嗰陣時？10零歲啫嘛，讀緊書。讀緊中學。係啊，讀緊書。讀緊中學，讀緊中學嘅時候，讀緊中學咁後尾到讀完書嗰時，我媽媽中意我做文職工作㗎嘛，係咯，咁我就去咗做秘書工作，咁一直都冇諗住做戲嘅。幾時點解會突然間轉咗？我啲同學仔都去晒做戲，我都冇去到。哦，咁好後期啦，咁有個朋友問我。佢話：你學咗咁耐，你唔去做戲，你係咪有啲浪費咧？咁我又諗下，又係喎，又好似浪費咗嘥咗時間。咁於是乎就起一次班啦。我成日都話輸錢皆因贏錢起啊！點解咧？就係好受歡迎。係啦，開咗第一次喺新光戲院起班。係咩？第一次就喺新光戲院做戲啫。喺新光起班，起咗4天。嗰個戲班叫咩？叫咩名？又係楊明粵劇團咯。我已經係呢個啦。我請咗尹飛燕小姐同我係4天全爆。哇！好 high 喎！好 high 喎！即係第一次做，你已經做全爆，你已經做男主角㗎啦！第一次做。男主角係啊！哇！犀利！全爆咁啊！跟住啲人話：你快啲做啦，快啲做啦！咁咪一直就係所以啦，就緣分嚟嘅呢個都係。但係之前你本身已經係唱得好好，所以個個都即係對你好有信心。之前咪啲學校去演下，即係嗰啲演下折子戲啊，少少嗰啲咁啫嘛。咁但係之前我喺學校都係演男主角嘅。係咯。好，但係我一直都係翻工㗎，我有翻工，又夜晚做戲咁樣樣，咁兩份職業咁樣做嘅。咁後來就冇幾耐，我又去咗教小朋友，我就翻3份工。哇！真係犀利。係啊，翻3份工。同時做幾份嘢？同時做3份工，咁後來就到前我諗4-5年度啦。因為太多小朋友要教，我走堂，我要走得好犀利咁於是乎就日頭嗰份工成日遲到，就 quit 咗日頭嗰份，成日遲到早退啊！因為翻去做戲又要早退，4點鐘就要走啦嘛。咁雖然我嗰啲老闆係對我好好，但係我都係覺得都係要停一樣嘢。咁於是乎就又係屋企嗰陣時又有啲事發生啦咁所以我就停咗一份工，再專心再做咗呢個粵劇界啦。嗰陣時先入喎，其實我係差唔多真係好遲先入嘅，即係成5-6年前先開始入。你覺得任白咁多戲寶你演落嚟咧，你本人最中意邊個戲寶？你覺得最適合自己、最中意嘅，你最中意？適合啊，未必中意。適合未必中意啊！你解釋俾我聽下。適合咧，邊個最適合你咧？邊個角色最適合你咧？適合啊！李益啊？周世賢啊？李益幾好做啊！李益好做。好做過周世賢。好做過周世賢。李益好做過周世賢。但係如果你話我個古仔，我真係中意3年1號2暗橋嘅古仔。係中意。咁你覺得演繹嚟講咧，咁耐啊，你咁多番合作咧，你覺得邊個你最多回憶啊？咁多個番合作。回憶啊！即係或者最夾啊，最懷念啊咁樣。其實我有好多個番，但我都好多。逐個講下。因為好似燕姐咁，燕姐尹飛燕佢我第一次戲班，佢即係我係一個新人新仔嚟㗎，佢都肯同我做，我都好多謝佢。另
外就係南紅嘅眉姐啦，眉姐，眉姐同佢就係好有淵源嘅，咁樣一拍即合，我一問佢，佢就即刻話制咁。係嗰時真係攞住佢嚟教飛添啊！有啲係咪做十二欄杆12梯？係啊，十二欄紫釵記啦，十二欄杆12梯啦，係啊，做咗幾套戲添啊，咁我都好多謝佢咯。咁另外其實我有好多個花旦，我平時都成日夾開嘅，因為我其實我唔揀擇嘅，我都幾濫嘅。即係試下個個都夾下。我都冇所謂嘅，我個個都冇所謂嘅，即係如果呢個我知道佢大約佢係會咁嘅，我又調教下自己咯。如果知道佢係需要咁嘅，我又調教下自己。譬如好似而家我同白雪紅紅姐咁，我知道紅姐係需要啲精細啲嘅嘢，咁我又調教下自己，又精細。精細係指嗰個唱腔，還是指嗰個動作演戲方面？演戲方面。演戲方面係比較細。舉例俾我聽下係點？係佢即係要同你排到好細啊？係排到好細嘅，我哋全部都。類似係咩啊？類似譬如你想我咁樣啦，我又要咁樣嗰啲咯。係啊，類似。好細微嘅動作、眼神都要關顧到。係啊，動作啊、眼神啊，咁同埋要規定嘅。即係唔好嗰啲即興嗰啲。唔即興㗎。即興嗰啲係。即係咪會唔會係因為佢係內地嘅訓練咧？佢係比較重視嗰啲導演制嗰啲，係比較要求係已經定好晒啲嘢，唔係似香港傳統嘅老倌係即席發揮嘅咧？會唔會呢個原因？我覺得排戲排定佢係好事嚟嘅。係好事，你中意呢種形式？我覺得係好事嚟嘅，因為你知道呢一下應該係咁樣係好睇啲。咁唔好理由你喺個台度先試㗎嘛，係咪啊？冇理由喺台先試，不如原來我咁樣，你企左邊，我企右邊好睇啲嘅喎。咁你冇理由喺個台度用人哋嘅錢去試你自己嘅嘢㗎嘛？我覺得你係試係應該喺排戲嘅時候試好佢。你出到台，你再加翻一啲你自己嘅當其時嗰個感覺落去，再擦出另外一種火花先至啱，即係唔係話好求其咁樣。我唔可以話人哋求其，但係即係唔係嗰種形式。因為咧，而家粵劇裏邊有兩種形式嘅，一種咧就係經過排練啊嗰方面比較重視啲嘅，另一啲咧就唔係好排嘅，就到時咧就大家根據經驗同默契咧喺舞台上面到時 jam。咁咧就即係呢兩種嘅演法咧，我即係見到香港嘅劇團都有佢哋嘅做法嘅。咁但係其實 jam 嗰啲咧，其實係佢哋好熟嗰啲戲。好熟啦，熟到即係已經慣咗啦。可能以前 jam 慣。其實都好玩㗎，佢哋覺得咁好玩。係啊，因為你好熟嗰陣時，你突然間咧爆肚咧，其實有時都得意㗎。佢又唔係爆肚，佢係爆，即係佢係熟練到咧已經。你一舉手，佢已經知道佢係下一個想點樣。佢係規定咗㗎嘛，你指嗰度佢就知道。佢哋知道晒。其實好好玩。好得意嘅粵劇，好得意嘅一樣嘢嚟嘅。係。其實你覺得個粵劇嗰個魅力係咪你擺低晒你自己生活其他嘢都唔理喺度做粵劇？會唔會就女仔嚟講通常會好重視家庭㗎？會唔會又去到一個位又話都係擺低粵劇咧，都係去翻家庭嗰邊咧？會唔會又咁咧？你又？我冇喎，我自細都好中意一個人嘅。係嘛？就唔中意即係有家庭嘅牽掛。我唔係好中意。好奇怪啊！即係粵劇好多即係好似阿烏咁樣，即係一投入咗之後咧，根本冇乜時間話即係拍拖啊、生仔啊，或者係相夫教子嗰啲，冇乜時間㗎。即係嗰個文化落去咧，全部都係單身。你睇好多個都係單身咁樣㗎。係咪粵劇嗰樣嘢真係攞晒你嘅時間同埋你嘅心力精力嘅咧？可以係咁講，因為我哋學戲嗰時係最年青嘅時候咧，你就成日都走咗去學戲喎，拍乜鬼拖啫係咪？到你演出嘅時候，晚晚都走咗去個戲院嗰度，又要背劇本，又要成，咁你根本冇呢個精神去做呢樣嘢。又會唔會你因為長期都係做文武生啊男仔咧，咁啊憑住你全部係女仔嚟嘅？亦都會有咁。係咯，咁變咗造成咗你其實已經慢慢好似變咗好似男仔頭咁樣㗎啦，嗰啲思維會唔會？我自己性格都係男仔嘅。你都係嘅，性格係男仔嘅，我唔中意嗰啲好刁條扭擰嗰啲，我唔中意嘅。我係好爽嘅，一就一，二就二，我係嗰啲嘅。咁呢樣嘢我好佩服你哋㗎，我真係覺得好 respect 咧。即係我做藝人啊，但係我覺得粵劇啊，即係嗰啲花旦又好，小生又好，即係做粵劇呢樣嘢，我覺得係第一啦，你要投好多嘅時間落去啦。你要唔可以好似做拍戲咁天才波啦，因為你啲動作手勢唱腔呢啲冇得天才波噶嘛，即係我哋做戲可以話你喊啦，咁我就咁癲晒咁，但係你粵劇嗰啲唔可以噶嘛。我覺得即係其實呢個係好值得我哋咧去 respect 嘅，因為其實
可能你嘅收穫同你嘅付出係唔成正比嘅，其實完全係唔成正比嘅，因為譬如做娛樂圈咁，你爆咗出嚟一首歌，哇賺幾多錢啊！但係粵劇哇做到隻嘢咁樣，可能都係講緊好少嘅錢，但係我好佩服即係。最近呢1-2個月啦，即係做新光戲院呢個網站啦，我係領略到一樣嘢就係，哇！你哋真係啲老官係好值得我哋尊敬咯，因為你中意呢樣嘢，有好多人都中意一樣嘢，但係未必會肯咁樣攞一生攞成世嚟咁樣，真係攞成世，係啊！呢個唔容易㗎，即係你話我攞5年10年出嚟唔奇，但係真係成世㗎喎。阿姑，你覺唔覺得一種諷刺？係啊，你點樣睇呢樣嘢咧？係啦。我成日覺得係洗濕咗個頭咯。但可以吹乾㗎嘛？洗濕咗可以吹乾㗎嘛？你有冇後悔想轉行㗎？你有冇後悔過將自己嘅生命即係咁樣就咁用咗嚟全部擺喺個粵劇度咧？好複雜嘅，因為呢一樣嘢係一定要等10年20年時間落去，你先知道自己有冇成果㗎。我有好多時都反問自己，其實我應唔應該做呢行㗎？到我譬如有時，今次你入咗行幾耐之後諗呢樣嘢？我好早就已經諗啦。咁但係你又繼續做？係咯，所以洗濕咗個頭咧就係咁話。咁你當你演嘅時候，你又有人睇，咁先至弊嘛。你如果譬如我演戲嗰時冇人拍手掌、冇人睇、冇人買飛嘅，我就唔做啦，算數啦。咁但係你身邊都仲有好多人擁護你，好多人稱讚你，覺得你好嘅，咁你係咪應該要做落去咧？我成日都反思自己呢個問題。但係你有冇曾經諗過你嘅付出同你嘅收穫係唔成正？完全係咯，唔成正比。最咁你點睇呢樣嘢？我覺得最慘係有好多時你做咗一個演出，人哋係彈你嘅，嗰啲係最難受。係啊，有時你好多嘢好多唔係因為你自己喺台上面嘅影響㗎嘛，有好多嘢會影響你㗎嘛。喺幕後面有幾多嘢發生，你哋大家都唔知道。係出到去你嘅失準啦，咁你好多人彈你或者哇今晚做成咁樣，呢啲真係好難受，呢啲係最難受，我覺得係最難受。點樣 go through 呢樣嘢咧？我 EQ 好低嘅，好弊嘅。咁點咧？點算啊？諗住唔做咯。咁就諗住，但係即係當件事發生咗啦，咁你個心態啫，我又唔係攞好多錢，係咪先？即係又唔係話乜，但我又做咁多嘢，跟住你仲要噓我，可能其實我後面發生咗啲嘢你唔知。咁當期如果你第一即係初遇到呢啲事嗰陣時，好唔開心㗎。咁你會唔開心幾耐啊？好唔開心，我可以成個月唔開心㗎我。咁但係點解你又唔放棄咧？但係人始終要向前行㗎嘛。咁可以轉行做第二樣嘢㗎嘛？因為我係做幾份工啊嘛。哦，OK，即係呢個其中一份嚟嘅啫。係其中一份工嘛，我日頭都仍然要翻緊工，係咪啊？咁所以我完全就冇乜所謂，我冇乜。但係唔會攰嘅咩？好攰到不得了！我夜晚有好多時攤喺個台度就瞓着咗啦，係好攰。佢而家又做好多行政嘅嘢咧，粵劇界好多發展方面行政嘅嘢，佢都擔負好多工作。所以佢喺即係台前幕後啊做好多。不如咁樣啦，我哋咧休息一陣間，唞一唞，我哋再翻嚟繼續講。好多問題，好多問題，因為我真係成日都覺得粵劇係，因為而家人好現實㗎嘛，揾錢啦，係嘛？你要有藝術，等你即係好似師傅咁啦，話30年報，即係30年揾錢，30年報師。我心態唔同，我退休心態。唔好啦，我哋唞一陣翻嚟再講。係。好，多謝。頭先咧，即係我哋喺度唞緊嗰陣時啦，我就問到阿烏姐啦，你有冇諗過做花旦嘅咧？因為花旦靚女啊嘛，係咪先？聲又係啦，完全唔中意啊！點解咧？因為我自己比較男仔性格嚇，你叫我咁樣丟條柳令嗰啲，又好怕醜嗰啲，我唔得咯。係反而你嗰啲，同埋我中意任劍輝嘛。你中意到咩程度咧？係啦，你中意佢中意到咩程度咧？哇！我一睇到，我想咁樣咯。睇晒啲戲咧，直情係好想似佢。好想係啊，好想。即係直情你一做嘅時候，就覺得自己係任劍輝嚟㗎啦。好想係啊，好想！我覺得真係好瀟灑。係女仔見到佢都好中意咯，係人見人愛嗰種咯，我係好想咁。哦，咁樣。咁其實你今次呢個演出，你覺得同以前嘅演出有咩特別唔同咧？係咯。
我今次都係才子佳人為主，才子佳人係啊，都係唱情，係嚇，同埋係我最近有個名啊，佢哋叫我悲情王子啊，悲情王子點解啊？悲情王子，因為我嘈親啲戲都喊嘅，咁呢幾個戲都係喊戲，即係你中意揀啲喊嘅嚟做？我中意做悲劇係，悲劇，因為嗰啲觀眾睇到之後咧，翻去會有回憶啊，係。唔諗啊！今晚真係慘啊！咁好多都係掹住紙巾嚟睇戲咧。我唔知係咪真係有啲虐待狂，我覺得好開心，好興奮。因為見到人哋喊，所以好開心。好興奮嘅，即係你喺台上面，即係嗰啲人。可以感動到人哋。係嗰啲，譬如你落個一字馬，你打個耍一個槍咁樣，人哋拍手掌好容易嘅啫。但係你唱嗰段唱腔，人哋拍手掌係難嘅。難。如果人哋係靜心睇你流眼淚，更加難。係啊，所以我覺得如果做到係。人哋係感動嘅戲咧，我覺得係難度好高。我諗觀眾對你嘅做《紫釵記》嘅印象好深刻嘅，你曾經有一段時間咧係擺咗好多心機落去做一套精品嘅《紫釵記》俾大家睇。係啊，而點解當時揀《紫釵記》咧？嗰陣時《紫釵記》係李淑勤揀嘅。係。咁我又中意梁李益呢個角色，咁啊所以就一傾就話好啊，大家都做呢個角色，同埋因為大家都係才子佳人嘛，睇上去男才女貌咁樣係好。其實你同李淑勤都得意，因為佢啱啱呢個檔期就聽日演，演完就到你接住，咁啱都喺呢個月喎。試過幾次都係嘅。係咩？試過幾次都係喎，好得意喎！你哋兩個。同佢都有啲咁我又八卦啲，你點解你哋之後有冇再合作咧？其實都係因為大家個目標同埋思想唔一樣。哦。嚇！我問下李淑勤嗰邊咧，佢就主要就因為佢而家係院長咧。佢又要帶住成堆人，變咗佢要 jam 一個即係香港嘅咧，就要比較難度高啊！佢嘅講法就係同香港藝人就好難 jam，因為佢哋本身個成個劇團已經有一堆人喺度。係啊，佢要照顧住啲藝員每個人啊點樣？咁其實喺今次嘅演出裏邊，你點解唔揀《紫釵記》咧？你最尾有《紫釵記》咩？我見到你19號啊，有一場《紫釵記》，係啊，對唔住，有一場《紫釵記》。但係呢個穿金寶線係咪重新寫過㗎？唔係，都係舊嘅。都係舊嘅。但係好多年冇演過㗎啦。咁阿紅姐都係20年前演過㗎。哦。係啊，咁大家都傾下，呢個戲好喎，因為少人演。少人演啊，咁同埋都好有任白嘅影子喺度。咁所以我哋就揀穿金寶線。你最中意就3年1哭2廊橋。係。點解咧？但係今次係阿紅姐點嘅。哦。咁有冇改得比較多啊？冇，我哋都係原裝嗰個劇。係跟嗰個舞台嘅，淨係跟電影嘅。跟舞台嗰個。我覺得因為佢呢個戲咧，因為普通嘅戲都係講男女愛情片啊，呢個唔係嘅，呢個係講兄弟情。少見啊！好少見嘅佢講兄弟情，要將自己嘅愛人讓咗俾佢個哥哥，呢個係好難得。好偉大啊！好偉大。另外呢個咧就蘇小卿夜反茶船。呢個演得多唔多？好少演。其實係嗰陣時係阿球姐同埋旭哥開山嘅戲嚟嘅，係陳好球姐。球姐嘅戲。係啊，球姐戲嚟㗎。咁有一次好機緣巧合，我去演咗呢個戲。咁我演完之後，啲觀眾好中意呢個戲，咁佢叫我再演。咁於是乎我就今次喺新光嗰度當然問下阿紅姐中唔中意演咧。咁其實我一睇到個劇本我都好中意，因為佢裡面有身段，有舞蹈，有唱情，其中亦都有功架，係一個好難得嘅劇本，我覺得係好值得睇咯，係咁裡面雖然有一段係十幾分鐘嘅追舟，裡面裡面又係有好難嘅，係有難度高，因為呢個戲我兩隻艇喺度追嚟追去咧，係有難度嘅嚇。咁中間亦都有場好靚嘅舞蹈啦，咁我哋排咗好多次啦，已經同阿紅姐排咗好多次嚇。咁亦都有唱情啦，有一場係講我同佢係隔離房嘅，大家唔知道自己喺隔離房嘅，咁你又掛住我，我又掛住你咧，唱係啊。咁呢個唱情係亦都係我自己中意做嘅戲咯嚇。咁所以就揀咗呢個戲過嚟做咯。可以話即係呢個戲咧，我喺行裏邊即係聽過呢個戲啦，我冇睇過。阿球姐哋即係我同阿豪姐合咗幾套戲啦，旭哥又合咗幾套戲啦，佢哋都有提過呢套戲，所以我都覺得呢套戲我都好想睇，因為我真係未睇過呢套戲。我聽明嗰陣時，球姐話排咗3個月啊。係啊，
啊球姐好中意玩啲身段啊嗰啲嘢啊咁樣嚇，咁所以呢個戲係期待嘅，所以我覺得今次你喺新光演呢個劇目咧，我除咗中意想試下睇下你訓練啲小朋友之外咧，我最想睇就嗰個蘇小卿呢個戲，非常之吸引我。呢套戲唔錯嘅，我覺得都唔錯。即係如果你站喺演員要表演個方面咧，亦都唔錯。觀眾睇上去嗰個眼睛亦都唔錯。阿烏，你有冇諗下？譬如話，即係有陣時坐低要諗下就話啊，希望未來會發生啲咩事係你想會覺得好開心嘅咧？譬如話，你會唔會期望有一啲新啲嘅戲寶俾你自己演咁嘅？有會唔會嘅咧？我又冇諗到咁遠啦。其實如果有人度身訂做一個戲，梗係當然最好啦嚇。但係而家因為我都演出都比較忙嚇，其實我聽日已經去銅鑼灣演戲。排到密密咁樣，排得密密啦，咁唔係好多時間去諗呢一樣嘢。冇白日夢啊！咁我覺得緣分嘅，如果有好嘅劇本，佢自然會揾我做。係咪呢幾年粵劇係旺咗咧？你覺得？粵劇真係旺嘅，而家好旺我都好搶手啲人。我覺得好慶幸嘅，有好多人譬如一做話想做任白戲，佢都手諗都係諗劉慧明先，我都覺得係佢都會諗到我先，咁我都覺得好慶幸。其實演任白戲裏邊有一個尖鋭少少嘅問題咧，就話好多時唱啊飲姐嘅腔咧，唱唱下會受到阿跑影響，會唱到阿跑嘅聲，會唔會有咁嘅情況？所以我要問你咧，你專家啊嘛，而且你係唱任腔，會唔會唱唱下會唱咗阿跑把聲出嚟？會唔會？其實聲音係天生嘅。因為阿跑模仿阿任劍輝把聲，即係特別佢嗰啲一啲某啲位啊嘛，咁做下嘅時間好多時變咗阿跑嗰啲嘢又同阿任姐嘅有啲嘢相似，咁會唔會即係你一唱嘅時候好容易就俾人個感覺似阿跑之後而就似阿任姐，會唔會咧？我覺得聲音係天生嘅嚇，冇得模仿嘅。你叫我想模仿新馬仔都模仿唔到。所以你嘅唱法係一路落嚟都冇諗過自己模仿嘅。冇嘅，係唱翻自己。你可能有時聽得多咧，因為我主要都係聽任劍輝，聽得多咧，你可能會即係近似啲啦。但係其實個聲質係唔似嘅，聲質完全唔似。咁同埋我都覺得要一定要有自己嘅嘢喺裡面啦，你唔可以話老是都係模仿嘅，係一定要作為一個舞台嘅演出者，你一定有自己嘅東西喺裡面咯。但係譬如你夾阿尹飛燕或者其他嘅花旦咧，同夾白雪紅有少少唔同，就係白雪紅因為係白雪仙嘅妹，會唔會有一種企圖就係話你今次嘅演出係希望大家懷念到任白嗰個味道嘅嘢咧？會唔會咧？會啊，係啊。會嘅，係啊。即係你哋今次嘅演出幾任白下嘅，即係話會。直頭係任白，直定任白到不得了，任白連幾點會咁滯啦？任白到不得了，係啊！我哋影得好傳統嗰啲任白，因為阿紅姐演嗰啲方法都係以前阿仙姐佢哋嗰類嗰套。咁呢個又另一個感受。佢又冇加到香幾得意啊！係咯，佢冇撈到而家香港啲老官嘅嘢落去噶嘛。係啊。咁所以其實佢係好正統嘅任白嘅嘢。係啊，嗱呢樣嘢其實係一個 selling point 嚟㗎，因為其實一路落嚟譬如話演繹阿白雪仙嘅嘢，仙姐嘅嘢，譬如好似阿梅雪詩咁，其實佢都喺度轉變緊嘅。佢以前把聲同而家聲唔同，我個人嘅評論。跟住佢都喺度轉變緊，轉下其實係轉咗幾佢自己。其實我哋想揾翻最初嘅白雪仙嘅嘢咧，其實係而家係比較難嘅。所以我都幾期盼阿紅姐咧喺佢身上會睇到或者見到一啲白雪仙嘅嘢，亦喺阿烏嗰度咧就可以睇到佢揣摩阿任姐嘅嘢，係有啲乜嘢走咗出嚟。所以我覺得你今次新光呢個演出咧，係大家好期盼係喺你哋身上咧係睇到一啲比較特別啲嘅嘢咯。咁我就對呢方面有咁嘅期望。我都有期望，希望可以即係兩個人演得比較好，因為香港演戲係比較辛苦嘅，因為個個都忙咧嚇，咁好少話真係坐低去將呢個紫釵記
唔使排啦，係咪啊？咁樣啊，唔係喎，我哋唔係，你哋都有有排，好犀利添，係啦。咁即係好難得咯。你話如果你話抄個花旦嚟，你同我排一排自嘥嘅，唔該你啊。咁人哋話會搞錯嘅，會係咁樣會答你啦。但係佢唔會有紅姐話喂，你快啲排啦你，每一下都要排得好好。咁我哋真係排得好細緻咯。咁開心，我中意排戲。其實點解會撞到白雪紅嘅咧？係嗰陣時有因為我中意睇上海戲。係上海戲。其實我中意睇上海戲都係任劍輝嘅原因。係。因為我嗰陣時好細嗰陣時知道原來任劍輝中意睇上海戲，咁我諗下，咦咁啊咩嚟㗎？大老倌都中意去睇，咁我就走去睇上海戲。哇！一睇就非常之中意，迷上咗。咁喺後來有一個有一個機會咧，我就識咗史濟華先生。史濟華先生咧就介紹我白雪紅嘅。咁佢就同佢推薦我。嗰陣時白雪紅係佢已經移咗嚟加拿大。係加拿大嘅，係加拿大。咁你第一次見佢喺邊度咧？第一次見佢都係喺香港。喺香港。係啊。係最近呢段時間還是早一啲時間？初第一次合作嗰陣時。第一次合作。係啊，佢唔識我，我又唔識佢。幾多年前啊？初合作嗰陣時都有成6年前啦。即係中間又分開咗，而家又再。因為我搞班唔係搞得咁密啊嘛，我2-3年先搞一次，2-3年先請佢一次咁樣，係啊，我覺得大家都係演任白嘅戲比較傳統一啲，我都係傳統一啲。其實任劍輝嘅戲都比較難演嘅，梗係啦，佢係好爽嘅。如果你加咗少少你自己嘢裏面咧，已經唔似任劍輝嘅嘢嚟㗎啦。咁係幾難演嘅。咁我當然唔可以演任劍輝嘅嘢出嚟啦。咁我又係撈咗我自己嘅嘢落去，又撈一啲自己嘅體會啊，我自己嘅身段啊，我自己嘅感覺啊，同埋因為而家演戲咧同以前有啲唔同，可能因為而家年青人比較多咧，嗰啲節奏我哋係快好多噶嘛。我哋而家聽翻以前任白嘅嗰啲慢好多嘅，其實真係慢好多。係啊，即係拖長嚟嘅，我見好多都係好得意嘅。而家越唱越快，而家有好多有啲直頭好似倒水嘅感覺，真係哇唱晒咯咁樣，趕住11點半要散場。係啊，唔好過11點半咁啊。係啊，即係而家會有啲咁嘅感覺咯。咁但係我同阿紅姐做戲咧，而家都係要慢細膩做，係啊，咁大家可能會係啦，會有一啲滋味出嚟咯。咁阿烏今次嚟星光演完之後，跟住今年下半年同埋明年有咩大計啊？哎呦其實而家都係已經訂咗好多神功戲啦，神功戲要做啦，係啊，咁亦都係美加嗰邊要成日都想催我過去。係嗰邊好中意請香港藝人嘅。我每年，因為佢哋嗰邊又係少人演任劍輝戲。係，我哋中意睇翻任白戲寶。佢哋好中意睇啊！我有啲戲未曾落飛機已經爆晒，一定，因為好多人中意睇任劍輝戲。因為佢哋熟晒，一上嚟嘅時候已經噏得㗎啦，直情好 high 嘅。咁啊另外咧就係東南亞嗰邊而家都好中意請我哋去演。咁啊其實喺香港裏邊咁多個劇場啦，我哋新光啦，就問下你啦。即係其實咁多個劇場比較嚟講，你個人覺得新光俾你嘅感覺係乜嘢咧？睇大戲去新光。就係咁啊！一定係咯。所以真係呢種感覺。係呢個廣告嚟嘅，睇大戲就嚟新光啦。基本上睇話劇啊，係啊，睇話劇啊、舞台劇啊，都要嚟新光。喺外地都係㗎，佢哋都即係話睇大戲都係話去新光戲院睇下有咩戲睇先咁樣㗎嘛。呢個係好事嚟㗎。所以新光係的確40年嘅招牌啦，係。亦係有份量嘅老倌咧，先踏足即係新光嘅。即係呢個係。你好少戲院喺出面咁大個牌，咁多牌咧，有古裝人㗎嘛，咁好多人搭車啊，咁行過咧都睇到。其他嘅劇院就變咗嗰個廣告牌好細。同埋係好難入邊個場係咁整齊、咁乾淨、咁靚。同埋佢斜斜地唔會遮前邊嗰度。咁啊，今日我哋非常之高興咧，就係請到劉慧明小姐阿烏。即係接受你訪問啦，亦係為咗我哋新光網上數碼電台嘅老倌榜啦，多謝你，多謝晒，祝你演出成功，多謝你，多謝 ，thank you。
咁啊，曉君小姐，你睇咗幾套咧？就係李淑勤嘅戲啦，亦係李大師同一齊合作嘅戲啦。咁啊，到今日呢一套啦，咁啊《金胎蝴蝶夢》啦，你對呢套戲有咩期盼呢？其實咧，我每一次咧睇阿李淑勤小姐同埋阿李居明大師一齊合作嘅戲咧，我都係充滿期待嘅。因為咧，每一個戲咧都會帶俾我哋好多人生嘅啟迪啦，同埋咧每一個戲咧，佢無論係燈光、佈景，包括咧演員嘅表演、服裝、音樂，都會帶俾我哋完全唔一樣，係可以講不一樣嘅粵劇嘅感覺。咁特別咧就係我好期待就每一個戲結束嘅時候，都會帶俾我哋一種好震撼同埋咧好驚喜嘅一種嘅感覺。所以對於今晚嘅呢一個《金胎蝴蝶夢》彩排咧，我係充滿咗期待嘅。你喺過去睇阿李淑勤咁多嘅戲裏邊咧，就包括咗呢個金石馬丹亭啦，包括李清照啦，咁到今次呢個田秀呢個角色咧，你覺得阿李淑勤喺演技方面嚟講，佢最大嘅突破喺邊度咧？我覺得其實咧，隨住不斷嘅一個合作啦，同埋佢哋佛山粵劇院嘅對每一套戲精心嘅打造打磨咧，我感覺其實李淑勤佢喺表演方面係越嚟越精細，越嚟越成熟。而且佢對於每一個角色嘅塑造咧，都有佢自己一個嘅理解，同埋佢自己一啲好特別嘅一啲演繹。比如李清照當中嘅一個清雅啦，而牡丹亭當中嘅一個痴情啦，而到咗而家呢一個角色田氏，其實佢係好有智慧、好聰明嘅一個女子嚟嘅。咁所以我覺得每一個角色亦都係體驗到李淑勤佢喺粵劇表演方面嘅藝術。你對李居明所寫嘅劇本咧，睇咗幾套之後咧，你對李居明有咩提議可以令到佢嘅劇本可以更加進步啲咧？提議我就唔敢講啦。其實我會係對每一個李居明大師寫嘅戲都充滿咗熱切嘅期待。特別咧，我係好喜愛喺佢嘅戲當中去感悟到人生嘅一啲道理。比如每一個戲，可能佢帶俾我哋都會有一啲唔同嘅一啲人生嘅啟迪嘅東西。特別我睇《莊周蝴蝶夢》裏邊啦，我亦都會有一啲嘅思考。其實人心裏邊所想嘅一切，可能就會影響到你對每一件事嘅判斷，你嘅每一件事嘅做法，包括就係可能甚至乎因為由你個心去諗出嚟嘅呢一件事，影響到你以後所走嘅人生嘅道路嚇。所以我覺得有時睇戲就好似有時睇戲我就覺得好似睇到人生嘅一啲經歷嘅一啲嘅過程。所以我覺得遊戲當中可以悟出更加多人生嘅道理喺度。接到这个剧本，应该说是李居明先生的这个剧本，我其实是第3个了。他的剧本呢，每一个都不同。这回接到的这个《金胎蝴蝶夢》这个剧本呢，当时看了一遍以后啊，我就在琢磨，这不太容易读懂，这是这个剧本的特点。为什么不容易读懂？我就在琢磨了。这里边它这个剧本的文学语言上呢，有很多语言不能够直接的表面的去理解它，它有很多象征性的语言，有些比喻性的语言，所以这个剧本呢，文学上呢还是比较高的，所以我就又反反复复看了以后呢，我觉得怎么在舞台上把它用一个通俗的方式，而且非常好看的方式、好听的方式，让观众能够接受它。
在和舞美啊、灯光啊和剧团啊商量了以后，就决定以现在这种方式，就是舞台上非常的古朴、非常的简洁，而且呢非常的高雅，用一种比较清雅的方式在舞台上来展示。也叫庄周试妻，在历史上，这个故事也传颂了很久。问龙所谓高相吧，公子请回吧。从前明白了，要抗岁为此生共先家。这个故事呢，各个人有个人不同的解释。那么李居明先生的这个剧本呢，后面那个庄周孟后讲了的一段话非常精彩，也就是这个戏的主题。到底是我梦蝴蝶还是蝴蝶梦我呢？这就是老庄哲学当中一个哲学命题，非常深奥的一个哲学命题。如果把这个哲学命题解释开的话，其实在我们日常生活当中都能把它落实下来，在很小的细节上都能把它落实下来。我呢，这个呢就不做深入的解释了，这个留给李居明先生，他是大师，由他以后来跟你们慢慢来解释。这个哲学命题很复杂，而且它可以来指导你们对自己的人生的认识。我呢，就是把这个故事，把这个剧本，李居明先生的这个剧本，他的这个特点，在舞台上呈现出来。所以我们这个舞台上现在啊，这回用舞台灯光和常规的不一样。你们看到的，我们前几个戏，一个李清照啊，一个牡丹亭啊，在灯光的运用上，往往是高光位的，一般是常规光位。这回我们用了低光位的光，就是为了营造一种不正常。因为我们觉得这个庄周试妻啊，这本身是不正常的，这是在古时候这是一种大男子主义，对女性的一种不尊重，其实是。尽管改革开放以后，我们国内也出现了有一种叛逆的一种精神，比方说把这个田夫人写成最后反抗了但是我觉得李居明先生这个剧本最好，好在哪儿呢？他不偏不倚，他是通过一个梦来解决了这个问题，既不大男子主义，也不女权主义，这是一种让我们思考的地方，就是这是这个剧本的特点。以前的剧本要么就是男权主义、女权主义，要么就是大男子主义，就比较极端。我觉得我们现在这个剧本是一种中庸，一种平衡。也许就是这个，到底是蝴蝶梦我还是我梦蝴蝶？田夫人这个人物和那个其实是《牡丹亭》中间的那个杜丽娘，是完全两个不同的人。那个杜丽娘是个大家闺秀，这个田夫人不是大家闺秀。我们看这个庄周在春秋时代也是一个学子，其实是一个。
他住的家都是茅草房啊，所以我们尽可能追求他的一种朴实，而不是那种娇艳，不是，他是应该是朴实一点，比较内秀，追求这个东西。那个由那个梁耀安主演的那个庄周啊，包括他还演了那个楚王孙。我们要求他演庄周的时候，还是要有点幽默感。就庄周要有点幽默感，不要一讲到是一个哲学家或者怎么样，历史上大文人，就好像一本正经，也不是。他能够是戏妻，就是说明他是一个俗人。就还是要以一个平常人的方式来演绎的。那个冯刚毅啊，他是一个很有创造力的演员，他很活跃。那刚开始我看他的排练的时候，他很活跃的，也很有想象力。那么我就跟他提出要求，咱不管怎么样，历史上对这个人物还是有要求的。他毕竟还是个大哲学家，是个文化人。有些东西我们还是要控制一下，不能太破格。那彭志全我就更不说了，他保持他一贯的一种风格和传统，就是他收放自如，两个角色，他收放自如。我希望观众会喜欢。睇完《金胎蝴蝶夢》嘅排練啦，咁啊大家聽到我都忍唔住喊啊！就係作為一個編劇人咧，係見到自己嘅作品咧能夠表現到出嚟咧，係好激動嘅。呢種係第一，因為編劇通常嚟講，通常俾人哋改晒啲嘢啦。咁啊呢套戲可以話唔係改多，保留咗，而且加咗好多導演嘅功力咧，係令到個劇本做得更好。喺呢度不能不多謝咧李淑勤院長咧，如果冇佢嘅堅持咧，同埋冇佢對呢個劇本嗰種投入咧，係好難能夠達到咁嘅成績嘅。即係一定要有一個人佢對嗰個藝術有好要求，亦係要龍導演咧，佢又能夠將我嘅戲裏邊咧係需要加強嗰啲部分，即係點樣加強嘅。咁喺演員方面嚟講咧，安哥咧同埋阿細哥咧同埋阿彭哥哋咧，真係演得呢套戲好好。咁啊，令到台前幕後特別係整個佛山粵劇團咧，數10位嘅台前幕後咧，佢哋投入咧係加起嚟成80幾人。咁可以話即係一個粵劇啊，能夠做到咁樣嘅水平咧，能夠咁樣嘅投入，又排練咗咁多個月，真係可以話係為我喺2014年咧係做咗一樣我畢生難忘嘅事情，寫咗好多劇本，好多好戲，好多好嘅老倌都幫我演好多好戲，一部比一部有特色，一部比一部好。好感恩咁多個老倌對我嘅垂愛啊！咁啊嚟到呢套戲之後，我又要進入另外一個新嘅階段啦。咁所以能夠將莊子嘅古仔寫成戲劇啦，呢個係我哋文化界人嘅光榮啦。因為事實莊子嘅嘢唔容易寫啦，寫篇文章都唔易，唔好講話做到戲，而又能夠將莊子嘅所有生命裏邊嘅故事咧融合埋喺一個戲裏邊出現咧，呢個亦係唔係一件容易嘅事。我做到啦！喺呢個戲裏邊，希望觀眾提多啲意見，亦係希望多啲觀眾咧係垂愛粵劇，垂愛呢度嘅粵劇。喺呢度再一次多謝。呢個《金胎蝴蝶夢》台前幕後由誕生到而家，係所有為呢個戲奉獻佢哋嘅精力、佢哋嘅青春、佢哋嘅眼淚嘅所有支持我嘅朋友們，多謝你哋！我為咁多位觀眾
多謝你哋，誰愛金胎蝴蝶夢能夠使到金胎蝴蝶夢推去一個粵劇嘅高峰。好啦，翻嚟咯！大家好。我哋睇下邊個坐咗我哋隔離。盡訴心中情。冇錯啦，你就知。白姐姐，我有嘢想問你。各位撳先聽，多謝今晚你成為我哋嘅貴賓啊！咁啊，係啊，所以要睇翻個靚位先，俾翻個靚位俾阿白姐姐先。啊，星光網上數碼電台今晚邀請到白韻琴小姐，咁啊成為我哋嘅第二個派嘅貴賓。好榮幸做阿居明嘅即係。co-host 又有阿 Elaine 嗱，不如阿白姐姐，你講下你同我嘅淵源啊！你記憶之中，李居明係幾時出現同埋係向你請教嘅？唔係啊！嗱，其實咧，我以前就唔係話十分信五行啊、八字嗰啲，但係我又去上堂又去剔。咁有一次咧，我個朋友咧。就揾私家偵探使咗100幾萬咧，就以為佢個老公係美國，我同學嚟嘅，協同啲同學嚟嘅，咁啊以為佢老公咧就識咗一個女人叫韻琴嘅女人，咁啊揾咗100幾萬嚟跟蹤，結果咧發覺嗰個女人就唔係我嚟嘅，係咩？就係另外一個叫韻琴嘅人，就係香港一個4大律師其中之一嘅妾侍嚟嘅。咁因為呢件事咧，佢就想去即係去查下。究竟嗰個真人係邊個咧？咁佢就攞咗就叫我咧揾阿居明咧幫佢睇喺個八字度睇佢嗰個即係佢老公嗰個女仔係邊個？哦，咁樣嘅原來嚇咁我當其時就唔係好信呢啲，我話唔好揾居明啦。佢話點解？我話呢佢又唔係私家偵探，你要睇嚟做乜咧？咁佢話唔理啊，我總之要睇幾多錢都俾，因為佢有錢，佢住喺 Beverly Hills 同埋做珠寶啦，做得好好嘅。咁結果咧我就被佢逼，我就揾你啦，居明。咁啊攞咗佢3個人個八字，你話唔使點睇啦，下個月冇事㗎啦咁樣。我話唔會喎，佢個老公咧係一個好老實嘅人。佢迷戀咗呢個咧，迷到癲咗咁滯，迷到有向我懺悔啊咁樣，咁我冇可能會甩嘅。佢話放心啦，1個月就甩㗎咁。結果咧，我咪唯有將呢個消息，同埋你又唔肯收錢喎。咁跟住咧，我另外佢有幾個八字係佢個仔女嘅，呢啲冇事好掂㗎。你話咁跟住咧，我就同我個朋友講居明話冇事喎，1個月係搞掂㗎啦。佢就發誓都唔信喎，佢話我佢。佢話居明唔會咁講㗎，因為佢哋愛得咁緊要，愛到癲嘅。我走去問嗰個男人，個男人咧就話佢同嗰個女仔去睇新 set 嗰陣時咧，原來咧紅橙黃綠青藍紫嘅顏色同平時都唔同嘅。咁誇張？係迷戀到咁緊要啦，係啊。咁所以我都覺得冇可能嘅，一個月斷㗎嘛，係咪？咁我話不過居明講得就係㗎啦，係咪啊？你既然咁信佢，係咪啊？咁其實我心就唔係咁信嘅，因為我見到個男人迷到咁樣，冇理由散嘅，冇可能咁即係佢係講唔使1個月就會散。係。咁我個 friend 咧就以為我去安慰佢。咁其實我唔係會安慰佢，不過因為我本身都唔係好信。但係我寧願信其有，我話得嘅咧，居明好靚嘅。你頭先又話唔好睇，即係早前你又叫我唔好睇佢，而家你又同我講佢好靚。好靚。總言之咧，我話大話講盡。咁但係咧，真係唔夠1個月啦，係自動散咗嘅喎。嗰個女仔咧就翻返去嗰個大律師度。其實佢呢個男朋友咧係好捨得俾錢，同埋迷戀咧。佢話佢人生未戀愛過。但佢忽然間咧就係話同佢睇陽光，忽然間個陽光落咗去，佢覺得佢要翻屋企啦，咁就翻咗去屋企啦。咁之後咧，我咪將個居明當神仙咁咯。你點奉啊？點解你又會帶阿陶傑嚟睇？陶傑又係唔信。陶傑直情唔信啦，陶傑又帶佢嚟睇完之後，佢點講？咪媽媽聲咯。係咪啊？唔信啊嘛。媽媽聲咯。總之講佢嗰個黃金號，話佢唔要黃金嗰度最好笑啊！
幾多年啊嗰陣時？仲記得？仲記得，仲記得。其實好多個唔信你嘅人，結果咧嚟睇咗你之後咧，就改變晒啦咁樣。咁啊，即係我覺得你係應該去做啲咧，應該幫佢哋批多啲嘅，等佢哋個個都啞口無言，有啲就唔喺出邊嘈，就或者喺度估，批完你就服啦，即係咁嘅意思。唔係淨係咁，有啲好嚴重嘅，譬如又要吸毒啊，又要乜嘢，你又幫佢睇下個八字，然之後引導佢可能咧就叫佢去入醫院啊，食藥啊，仲快脆啲嘅喎。不過呢樣嘢我都覺得係啊，師傅呢樣嘢好鬼勁啊！我今年年頭咧，嗱我訪問完白姐姐之後咧，就訪問阿師傅。跟住阿師傅咧就好好咁未訪問佢，佢就請我食晏咧，坐低就明明白白講咗一堆嘢之後，我就坐咗喺度跟住真係一都差唔得太遠。白姐姐咧，我就喺80年代嘅時候喺新藝城嘅時候識佢。係啊！我喺邊度見佢咧？你估都估唔到係夜店，因為點解咧？我哋當時新藝城咧好興去 Hollywood East 嘅。去嗰啲喺嗰度我認識你嘅，咁咧我哋咧就跟住咧就我嗰陣時就幫你算嘅時候咧，我就狠批你86年咧會大紅，嗰年你就係做盡訴心中情，嗰陣時你都唔信自己會做一個咁嘅節目，但係嗰陣時我82年已經幫你算命嘅時候咧，我嗰陣時都未正式㗎嘛，嗰陣時我已經話你86年嗰年你會行個大運。咁啊真係86年嗰年佢就做盡訴心中情。點解我咁記得86年咧？就因為我就係算得好準，所以我就記得。所以咧，白姐姐咧嗰陣時咧就86年盡訴心中情之後咧87年咧，佢就請我食日本菜，就帶阿謝偉俊出嚟，就叫我幫佢算謝偉俊會唔會係香港下屆特首，即係當時啊選特首，係啊，咁當係啊乜都係啊，佢又想議員先，想選議員先。咁然後咧就所以一路落嚟咧，我同阿白姐姐咧而家講起上嚟都即係過去嗰20幾年咧，大家都即係食耐唔中見下面咁啊！白姐姐係好有心嘅，一經過銅鑼灣咧就緊上嚟探下我咁我又好中意見到佢。因為我係你 fans。真係你又客氣，咁你又好客氣，咁啊又成日鼓勵我，可以話鼓勵我。咁所以我又即係覺得阿白姐姐係真係一個好真情流露嘅人。我話俾你聽，有一個人咧。我就叫佢去即係佢個人好猛整，同埋好批評人哋，做好多嘢咧都唔係好掂，同埋同人哋反台。咁我話咧，不如你去居明嗰度聽嘢啦。佢話：我使乜聽佢啫？我要串八字，唔係去咩？佢其實本身好有學問嘅，咁佢喺電台又做幕後啊，又做乜嘢？嗰個叫做黃偉文。我知啊，黃生。咁結果咧？我話你去啦，咁啊我係夾硬捉咗佢去，點知佢聽完之後咧就自己猛學，佢嬲尾有一輪咪同鄭經翰做嘅，不過佢就有啲態度唔係幾好，雖然都係叫做我個朋友，咁但係鄭經翰就唔妥我，但係我覺得佢做嘅嘢就唔妥，因為鄭經翰唔喺香港嗰陣時咧，佢個台唔知有啲咩問題冇出糧俾佢，媽喺個電台度鬧，哇！我就想打電話叫佢唔好做啲咁嘅嘢。咁阿婆話：佢邊會聽你講嘅咁樣？咁我都叫到佢去居明嗰度聽佢嗰啲嘢，同埋佢完咗之後自己又學。你知唔知佢而家幫人哋睇呢啲10幾萬一個月㗎？係咩？係啊，就係你係佢嘅啟蒙老師嚟嘅。哎呀，多謝。當然呢個係我講，因為我係旁觀者啊嘛。佢當局者，佢未必。白小姐而家一個月揾10幾萬好少㗎啦，喺我哋呢行。要100幾萬先叫做普通。可能啦，但係以佢嚟講，佢真係唔係話真係咁信同埋半途出家。白小姐，你本身咧，我知道好有語言天才喎。你其實而家大陸都好多電台揾你，想叫你上去做節目。係啊，今日都有嗰啲電台，而且佢個 offer 嘅錢係比香港好多，梗係啦，我都知。大陸好揾錢嘅真係。同埋佢呢啲都係幾學術化嘅。我聽聞話你係上到大陸咧，你去到邊個省，你就可以講到嗰個省嘅語言。咁啊唔係所有嗰啲，但係我係識好多嘅。幾多度咧？10個省唔同。可能超過啦。咁犀利啊！係啊。一定經片子國語啦，即係普通話啦。又跟住上海話咧，雲貴村啊、上海嗰啲都可以。上海話。阿拉而家開始講上海話，唔講廣東話啦。係啦，我哋唔使講。我上海話法叻死。唔是，因為而家佢阿拉個節目可能是上海人啊、潮州人啊，唔講上海話咧，打標照嘅。
叫我招。唔係，其實上海話咧，唔係我最擅長，因為我細個嗰陣時我係唔中意上海人。你最擅長咩話？我最擅長係雲貴村嗰啲咯。係啊，點樣樣？你聽下。好簡單啦嚇，又即係平時有譬如金胎蝴蝶夢，咁點講啊？金胎蝴蝶夢。蝴蝶夢啊！你很萌，我很萌啊！你萌還是我萌？金玉龍種法手，李居明大師編策，李淑琴一念閱讀，嚴爵舞台。還有楚往生就是梁堯安，周莊就是馮剛儀，老子就是彭子權。哦，呢個係邊度嘅話嚟㗎？呢個係四川話。哦，四川話。四川。哦，犀利喎！咁你本身係去學嘅還是你一去聽一聽你就有天分？我其實冇乜去過大陸嘅。點解你咁多隻話唔識講四川話嘅會？唔係，咁佢叫我讀啦。呢四川話咧，同埋桂林話就好似。咁我本身係桂林人，桂林嘅即係姓白嘅，我相信你都知啦嚇。咁所以桂林話同四川話都有接近嘅地方。咁但係我點解會識呢啲咧？就係因為我養父咧嗰陣時就接受咗馬夫人嘅錢咧，就將好多喺大陸解放咗之後，仲未曾去到台灣嗰啲軍官咧，就接濟就喺跑馬地有一輪咧，就喺碼頭圍度都係有2-3間屋咧，就俾佢哋喺度食啊、住啊、打麻雀啊。然之後咧就等到啲證件出嚟咧，就去台灣。哦，咁樣即係全部係大陸嘅國民黨嘅將領，即係未出住喺你屋企嗰度嘅。其實我養父。你養父屋企？我養父其實係我個姨丈。哦。但係佢唔係佢本身嘅錢係做呢啲嘢，係白崇禧嘅太太馬夫人。就白崇禧係邊個咧？就第2次世界大戰咧，就代表中華民國同日本仔喺嗰個軍艦上邊咧簽嗰個和約嗰個人，白崇禧將軍。其實係啦，將軍咁佢都係桂林人。其實白崇禧同你有冇關係㗎？佢係我個疏堂大佬，疏堂大佬啊！不過因為你知中國人咧，特別係回教咧，即係有時雖然個輩份係一樣，但係個年紀係相差好遠，所以白先勇咧。佢係白崇禧個仔，咁佢年紀係比大咗我一橛好多下嘅。但係咧，我稱呼佢就叫做侄哥，因為嗰個輩份係侄，但係個年紀係哥。哦，咁啊就叫侄哥。就叫侄哥。白先勇原來你侄哥嚟㗎。係啊。但係其實而家有冇見面㗎？你哋？我最近見佢咧，就係佢喺理工大學攞咗個送咗一個博士學位俾佢，咁我有去 participate， 我有去參加，咁俾佢嗰個咧嚇，即係孖珠英即係理工大學嗰個，都係我哋啲 friend 做紡織嘅，咁以前迪生潘嘅 first wife 嚟嘅。哦，係嘛？咁楊元龍個女咯。楊元龍個女。嚇，咁另外咧就係我同胡燕妮咧去過好多次白先勇屋企喺 Santa Barbara。白先勇喺 Santa Barbara 做嗰陣時咧，佢有讀 Chinese， 即係教 Chinese literature 啦，或者 comparative literature 啦，呢啲都係佢嘅專長。咁但係佢咧就去到咧對胡燕妮好到不得了，就冇乜睬我嘅，我就有啲呷醋。我說，子國你老是對胡燕妮那麼好，對我都不好。胡燕妮漂亮嘛，人家是外人嘛，你是自己人，哪有要自己人不是自己人的呢？白先勇咧，阿燕妮就係初期喺台灣寫台灣知道白先勇咁出名。而家咧就即係近呢10年咧就做昆劇嘅。係啊，佢中意昆劇。昆劇就搞《牡丹亭》，跟住又搞咗一套叫做《玉簪記》，咁啊投入咗好多戲曲嘅演出。你哋相遇嘅話，一定有好多。係啊，好多話題啦，係啦，咁呢個就係即係白先勇嘅故仔。另外一樣嘢咧就係白韻琴小姐咧，有一樣嘢我係最近好服佢啦，就係台灣有個名人嚟香港咧，就香港冇乜人知道佢係名人。結果咧，即係佢嘅講座咧，唔係受到大家咁注目咧，報紙成日冇賣添。嗰個叫李敖，我哋阿白小姐真係冇得頂，因為點解咧？佢真係文化人，
即係佢係知道李敖個背景真係唔簡單，所以佢係唯一一個喺現場咧係知道啊李敖嘅背景，而且咧就係識得問問題嘅唯一一個香港人。我哋就唞一唞翻嚟再我哋問一答，翻嚟講係啦，下白韻琴與李敖自己先係。我哋又翻嚟啦，咁頭先傾第二樣嘢啦，想問下咧，其實白姐姐咧對我哋呢個新光戲院嘅睇法。嗱，我話俾你聽，新光戲院咧，我其實係喺度睇好多戲嘅，因為最早咧我嚟睇咧嗰陣時咧，好似譬如鐘楚紅佢哋都好中意，就係北京咧有好多即係京劇嘅武打明星咧，就嚟新光表演，咁我就日日都嚟睇，而嗰啲人咧個個好中，即係嗰啲武打嗰啲咧，而家有好多已經好紅㗎啦，個個都好中意我，又話做我契細佬，我話講廣東話唔得㗎，契細佬講國語嘅。咁咧而家有啲已經係好紅㗎啦，咁嗰陣時我已經開始喺新光㗎。咁啊居明啲劇咧，我其實俾佢吸引咧，就反而未係居明自己叫我去睇。我話嚇，喂呢啲衫靚成咁嘅，變咗係京戲嘅劇。同埋係刺繡嘅喎，唔係閃閃令嘅喎。係啊，係冇錯，佢哋李淑勤嗰啲戲好細，好靚嘅，好昆劇嘅式嘅。係啊，但係大戲咧，我唔中意佢嘅咧，就係佢閃閃令嗰啲衫，同埋佢啲冰冰棒棒咁樣，層層層層係啊。所以咁嬲尾啊，居明改咗呢啲戲咧，我真係睇晒㗎，唔係講笑。但係我就唔好意思揾阿居明嘅，咁我自己買飛咧。我嚟捧場買飛啊！唔好啦，掛我請你啊嘛。係唔緊要，你咁客氣。但係我唔係唔用好多錢，因為買飛嗰啲姐姐咧，嗰啲兄弟咧，就對我好。佢話：你買至平嗰個就得㗎啦。我唔想坐咁後，
係啊，你買咗入咗去，你坐邊度都冇人理你㗎啦。係啊，如果嗰場唔換你就冇位啦。呢個咧要澄清一下，係白姐姐先係咁嘅啫，OK 唔該，唔係個個可以咁嘅。係啊，咁啊聽晚咧，你中意嗰個李淑勤咧又做啦，做金剛護。我其實未睇過佢，不過我見到佢真係好靚。係啊，聽晚介紹。因為佢呢種靚咧就唔係話化咗妝嘅靚，我覺得佢本身應該都 OK 靚嘅嚇。其實我係幾中意睇戲曲啊，包括京劇啊。咁我媽咪細個咧，唔係細個啦，後生嗰陣時咧，佢就居然咧就去捧一個唱桂林劇嘅人。哦。咁我個養父咧就即係佢原本喺佐敦道有2間屋，一間自己住就一間出租嘅。結果咧，佢就將2間屋都賣咗去咧，就走去捧桂林一個唱桂戲嘅人。咁我養父咧，其實係我姨丈，我就叫佢姨丈。佢就話：你阿媽搞同性戀啊！我話做咩事佢搞同性戀啊？佢話因為佢將2間屋啲錢賣晒咧，就整做咗幾十台桂林戲，就請晒全個桂林啲人嚟睇。咁我咪即刻去盤問我媽媽，我話做咩你賣晒啲屋啊？咁你老咗係點？我而家已經老咗㗎啦，我留翻啲屋唔俾你哋啊！哇！犀利啊！即係抌晒啲錢落去。咁跟住我就話：點解你幫人哋做戲？即係幫人做戲又請100幾十圍台啊！即係我聽到我養父嘅，我咪去盤佢咯。我話你跟住啊，因為我又受我養父嘅影響嘛，即係講到我媽又去溝女啊，又散晒啲錢啊，咁我咪受佢影響盤問佢。佢話：你睇下我幾多歲啊？成6張㗎咯喎！我同學都係6張。如果我唔請人食飯，邊個嚟睇啊？佢話：咁我又想場面偉大，咁做咩啲烏蠅都憎咗我？點解會走隻烏蠅走出嚟嘅咧？因為呢個直播室突然間殺咗隻烏蠅出嚟。係，仲要不停前佢嬲住白姐姐。咁好過連烏蠅都冇得嬲。其實你而家懷唔懷念《盡訴心中情》嗰個節目嘅咧？其實我好中意做。我中意做嘅原因咧，唔係話我中意鬧人啊、發揮啊。我係發覺咧，我即係嗰陣時做咗啲嘢咧，種咗好多嘢咧，而家俾我好多好處。譬如我今日咧雙十節咧，我就去嗰個台灣辛亥革命嗰個慶祝啦，即係慶祝啦。哇！我今日影咗啦，冇800幅咧，都有500幅相啊！係咁，嗰啲人捉住我，就係聽盡訴心中情嗰啲。係個啲 fans 唔好話其他人啦，就算我哋細個啦，都係聽㗎。夜晚黑係啊，聽下白姐姐。我未聽過啫。係啊，盡訴心中情。其實當時係咪最成功就係你係好少有地，即係其他 DJ 唔敢你咁嘅，即係鬧人咧？係咪個節目係其中一樣受歡迎嘅原因係因為你夠膽鬧人咧？我覺得我係最真情嘅。鬧都有道理。同埋咧，我覺得呢個同我喺美國讀咗個6年嘅大學關於 communication 同埋 general semantics， 即係general semantics 咧呢個學科咧有關。而家係有博士學位 offer 嘅，嗰個博士，但係發明呢個學科係30年嘅，就叫做 Dr. Hayakawa， 佢就曾經咧就做過呢個加州州立大學嘅校長嘅，就好有學問嘅。跟住後嚟佢走咗之後就唔光偉啦，即係總之理工大學個。咁佢咧就係呢個 general semantic 呢個咧就係你點樣用字，你點樣用詞，同埋你點樣喺嗰個環境將嗰啲文字嗰啲詞語化為感情，或者化為你嘅嗰個能量，去影響人，或者去即係最主要係影響人啦。咁呢個學科咧，咁我都 take 咗嘅，即係初時有人話 take 啲咁嘅嘢做咩咧？咁原來咧喺無意中咧，我做節目裏邊咧，幫到我，即係喺咩情形之下咧，你最緊要咧就係你唔好介意人哋點樣鬧你，同埋詛咒你，同埋過後怪你，而你覺得呢個係真心嘅，而
你覺得呢樣嘢係對佢好嘅，你就講，你就做。咁樣嗰種就係一種語言嘅叫做 the magic of language。語言嘅魅力。係啊，語言嘅魔力啊！魔力嚇。咁樣咧，而呢種魔力咧就唔係你去 fabricate 或者即係去編織出嚟嘅，而係你 honestly believe，好相信呢個係可以令佢 wake out 或者醒嘅咁樣。咁不過咧，你唔係話就咁聽到佢噏，你係要好有心機聽佢講，同埋你呢個咪都好好。我嗰陣時喺商台個咪都唔錯，就係我聽到佢啲呼吸聲。咁 General Semantics 咧，連你聽人哋嘅呼吸聲啊，乜嘢咧，你係喺從唔同嘅呼吸嘅速慢啊，或者乜嘢咧，係可以 study 到佢，即係學佢嘅情緒係點樣？係佢嘅情緒，同埋佢係咪有冇講大話？係咪呢個係一個好仔細嘅學科嚟嘅？我去讀佢咧，就係因為我係好粗心大意，又唔聽人哋講嘢嘅。咁我學咗呢個之後咧，我覺得我用翻呢一套嘢嚟做節目咧，就變咗係與一般嘅節目有啲唔同咯。所以好多嬲尾好多我走咗之後，當時余真佢哋揾最紅嘅咩鳳凰女啊、鄧碧雲啊嗰啲，我就知道佢哋唔會做到我咁樣。首先咧，我哋嘅 upbringing 成長唔同，因為我係好都幾 westernized 好西方嘅嚇，即係我雖然小學嘅時間完全係喺香港，不過我究竟都係讀教會學校，咁跟住咧喺我做航空公司，冚唪唥都同啲西人嘅，就冇乜中國人嘅，因為係美國嘅航空公司同埋飛大西洋啊、太平洋啊咁樣，咁我接觸嘅都係西人。咁當然喺美國讀書嗰陣時咧，我讀呢啲學科咧都係語言嘅科咧，都係即係外國嘅 culture，所以我講嘢做嘢咧就好多或者一般中國人就唔係好可以接受，但係咧即係聽嗰啲未必可以接受，但係佢聽我講嗰啲嘢咧，佢幾嬲我幾憎我好咯，佢會反思會諗，佢會諗同埋佢會改變佢嘅行為模式，咁所以有好多人又翻嚟，所以我每日喺電台咧，唔淨止啲信係一箱一箱新奇士箱，連生果都係新奇士箱，湯都係好多係咁煲嚟嘅，真係好好嘅。嗰個回報咧就係唔係錢銀可以得到嘅，同埋咁樣咧就鼓勵到我咧就好放膽去做。即係頭先你講翻説話，我覺得都好有意思啦，能夠連嗰個烽煙嘅聽眾嘅呼吸，你都要同佢即係感受埋呢樣嘢，係一個好嘅教育喎。我哋做呢，即係我哋做節目嘅人都未聽過呢個理論喎。咁啊喺阿白姐姐度聽到呢個理論，我都真係要上一堂，即係要上一堂啊！其實我而家已經嗰個理論咧，嗰個學科咧，我已經唔係記得咁清楚，因為我已經當喺個日常生活上。但係呢個學科係有得讀嘅，而家喺三藩市大學啊，同埋而家全世界好多都有㗎啦，叫做 General Semantics。就 Semantic 咧，即係講個字句啊、文字啊，即係好似普通嘅，但係其實咧，佢係對文字同埋語言啊嗰啲就係一種特別嘅研究。嚟緊你最大嘅希望呢幾年能夠做到一啲乜嘢嘢咧？其實咧，居明，我有好寄望於你嘅。寄望於你。寄望我啲乜嘢？我寄望咧，你可以睇到我八字咧，我就有機會。你想我收購一間電台，然後就俾你盡訴心中情。盡訴呢個當然係好啦，我而家都有大陸嘅即係電台啊，唔係淨係電台，就係嗰啲網台啊，唔係淨係網台，直情係啲學校嘅 department、大學嘅 department 整出嚟咧，佢係要喺珠海開嗰啲即係分校嗰啲咧，就俾我去做嘅，係未曾 finalize 咁，但係咧如果有機會嘅話咧，佢哋都會播出嚟嘅喺電台。咁我諗咧我根據我過去嘅經驗，同埋如果我係有得可以做盡訴心中情咧，我係好快脆我就可以贏到嗰個觀眾，因為我所
喺學術方面學到，而跟佢又有個2、3次嘅成功嘅例子。因為後尾我喺新城嗰時，新城係冇人聽㗎嘛，但係我一去到咧，嗰啲廣告係爆晒嘅，爆到咧就真係1個鐘頭嘅時間咧，我得8分鐘。咁啊，全部係廣告，所以我就走去同我哋啲producer 講，喂，咁唔掂㗎喎，即係全部係廣告，我得7、8分鐘做成個節目都7、8分鐘，咪就係咯。咁佢我哋係賺錢㗎嘛，咁樣。咁即係冇乜人啦，咁 whatever 我後尾離開咗咯，咁樣但係你睇下而家個電台咧，佢哋雖然咧就唔係計較錢，同埋咧即係覺得我哋做財經，但係佢同商台到而家完全都係冇。小姐對於而家嘅新一代啦，即係嘅人啊，你覺得你如果而家做盡新工程，會唔會同佢哋有好大嘅嗰個 generation gap， 即係咧，即係嗰個代溝咧？應該冇，所以我就係話呢個學術好好嘅，佢係要你最主要你聽，點解你連佢嘅呼吸聲啊、佢咳啊乜嘢，其實全部都係心理學咁，即係條件反射嚟嘅。咁當你好仔細聽佢啲嘢嗰陣時咧，你會代入咗佢嘅感覺，你會代入咗佢嘅生活，同埋咧加上咧，我好多時都係中意問人哋嘅，問多啲，係盤問啊，同埋即係温柔地問啊 ，whatever，即係唔同嘅方式去問，或者鬧人啊咁樣，去將一個好散收一盤散嘅嘢咧，就變咗西下咧，係咪好好味嘅嘢，或者好有營養嘅嘢，係咁樣去做。但係呢樣嘢，我覺得呢類節目你已經做到係即係黃㗎啦，即係冇人容易過到你嘅。呢啲咧就以前我哋嗰啲叫南宮夫人信箱，直情係啦，我哋嗰個年代完全係啦。就阿白小姐就係由電台嗰度咧就盡數新工程嘅經典，香港嘅集體回憶之一。係啊，呢個真係香港。我上次訪問阿白姐姐，我都話咧，即係呢個係香港集體回憶嚟㗎。係啊，多謝。係啊，因為好少節目可以咧，即係幾代人都聽過。係，而且咧就而家今晚聽埋白小姐講埋咧，原來個巧妙係在於咧係要投入對方嘅世界咧，而且仲要連佢個呼吸都要聽埋，而且仲要投入去呢樣嘢咧，呢個心法啊，我認為心法。呢個我覺得喬師傅真係其實做演員又好，做主持做任何都好啦。我發覺你要係要人哋個感受，大家要有同一個同感咯，即係你要感動到人。呢樣嘢真係白小姐如果唔講出嚟咧，我哋都唔知道原來有咁高嘅技術同埋咁簡單嘅。即係唔係淨係鬧人就得嘅。係啊，所以白小姐就唔簡單。依家我哋翻嚟再問下白小姐多啲嘢先得。好啊，請教多啲。嗱頭先咧就講咗好多白姐姐嘅一啲盡訴心中情嘅嘢啦，咁但係我哋要講下你啲緋聞先啊！緋聞我冇乜緋聞。你上次一去電台就喺度亂咁講我，今次就唔亂咁講你。頭先喺度講緊，我話俾你聽，講緋聞咧就即係我要講當年我哋即係少年時代咧，就第一次點樣即係驚鴻一瞥白韻琴。係，就當年明州嘅時間咧，就出咗一個相片啊！個相片咧就係白小姐，即係我哋當年都10幾歲啦，即係睇，哇！即係佢嗰陣時係空姐，我睇喺我哋嘅年代，空姐咧就代表美人嘅靚女嘅，即係差唔多即係而家即係好似香港小姐咁嘅。係。咁啊，白小姐當年佢嗰個空姐個形象，同埋佢，我記得當年你嘅照片有1、2張好性感下嘅喎。係咪一件咁嘅事？明州當年嘅你開始喺明州係咪寫稿先或者咩？我係寫稿，我同三蘇寫，
因為我嗰陣時喺美國，佢就喺香港，咁啊三蘇咧就沈三白呢樣咁啊，咪三白書簡，佢三蘇同白詠琴，咁佢寫一封俾我，我寫一封俾佢。哦，就咁樣嗰陣時開始紅嘅，嗰陣時都入19我諗6幾年嘅。唔係啩？點解唔係啊？冇6幾咩？嗰陣時我諗係起碼我諗七字頭啦。三蘇當時即係香港明報人名作家。即係比阿倪匡仲要早期。我睇過白姐姐最早係三蘇。我記憶入邊有白姐姐嗰啲空姐嘅相啊。係啊，我又係記得啲空姐嘅相。我做咗好多明州嘅封面。咁同埋有時啲封面咧就同當其時都幾出名嘅人，譬如同張大千做封面啦。同張大千。因為係啦，咁張大千係當時點啊？你訪問佢還是佢係啲音廟詩人就擺畫展。其實咧。當其時咧就我都好想跟張大千學㗎，佢嗰陣時已經唔畫嗰啲即係工筆㗎啦，係潑墨咁樣㗎啦。咁佢又收咗一個徒弟黃直波個女嚟嘅，咁但係佢後期咧已經係閂門㗎啦。咁我就有去佢屋企佢喺 17 Mile Drive 嗰度，你知啊 Carmel 美國最靚嗰一個地方。最好風景嘅嗰次嗰個即係傳媒大王梅鐸個老婆去勾咗個英國首相咧，都係 Carmel 嘅，都係嗰啲，因為佢嗰度咧就大約係有100間屋或者冇咁多添，就係好靚嘅，就對住個海景，都唔淨止，仲有海有啲燒啊！嗰啲叫做咩啊？海狗啊，海豚。係咯，海狗。同埋咧啲屋好靚嘅，咁張大千咧就喺嗰度住，咁我就時時去佢嗰度嘅。咁但係佢所有啲畫咧，一畫咗咧，佢老婆就攞咗佢就擁有咗嘅。咁我做咗一件好後悔嘅嘢咧，佢畫一幅好靚嘅潑墨，我話好靚，佢即刻話送俾我。你冇要到？佢係。將即係等風吹乾咗之後咧，捲咗擠落去我架車度。點知佢個 wife 咧就唔係幾中意，我見到佢 wife 個面色咧，我就攞翻出嚟交翻佢。我後悔咗一世。而家可能嗰幅嘢唔知幾多錢啊，換幾層樓翻嚟嘅。而係咧，我睇住佢畫，同埋好好，同埋大過呢張台。係。咁都唔淨止咧，而 Carmel 嗰度個風景咧係非常之靚，佢住嗰間屋佢有一個好浪漫嘅地方，係有一個墳墓，咁個墳墓咧就係寫住不寵喎，咁我就我就問我打死那個筆種是什麼意思？他說你不曉得，我所有啲畫筆都放在裡面去。咁係咩意思？佢講四川話啦，佢話點解咧？佢話佢希望幾千年後咧，因為嗰啲毛筆咧，嗰啲竹咧係會溶啊嘛，但係啲毛係唔會溶啊嘛。咁佢整咗筆重嗰個係一個好大嘅石碑，佢就話希望可能幾千年後啦，或者1000零年、幾百年後，有人掘翻佢出嚟，掘到咧咁多筆頭。因為筆頭咧係毛都唔淨止，佢翹嗰個咧都係唔會溶嘅啫。咁所以就知道。當年有個中國嘅畫家喺呢度住過，即係佢嗰啲好浪漫嘅情懷嘅。咁但係我冇攞到幅畫，後尾佢就去咗巴西，咁跟住我冇再見到佢，所以我好抌，因為嗰幅畫好抌心口。我係服侍佢，幫佢攞住啲紙咁樣嚟畫噶嘛，即係唔係講錢，因為幾多錢我都唔會買。所以我發覺咧，有人哋送畫俾你，你要喎。因為頭先我啱啱先去完個 cocktail 啦，咁啊李純恩就話啦，唉，佢講話傅抱石，今日開畫展，係啊，佢話傅抱石個孫女，唔係個女，上次話送幅畫俾我，我又係唔好意思，好客氣咁話唔要，跟住佢話而家我又係好抌。係啦，我嗰次係直情上咗我啫，嗱嗰個唔淨止係我幫佢磨墨啊，幫佢同埋有啲好有紀念價值咯。有啲嘢咧係突咗喺度咧。你先畫啲畫上去，我自己又走去塗幾筆，咁所以佢直情係俾咗我。點解唔俾你？係你做咩要拎翻出嚟？唔知去咗邊啊！而家去咗邊你唔知啦，因為當其時佢太太咧個面色就非常差，咁我就薄皮啊，咁我攞去
係咪即係阿黃霑咪過咗世，啱啱即係呢個月就10年啦。你其實黃霑同你係咪傳過緋聞㗎？係咪傳過緋聞？你唔方便講，你覺得黃霑有咩優點啊？即係你最懷念佢係乜嘢咧？我覺得黃霑除咗佢好有才華之外咧，佢個人好真性情，同埋佢幾中意個女仔都好咧。如果個女仔唔願意，佢唔會逼佢。哦。即係當好關鍵嘅時候。咁另外咧就係話，佢可以浪漫到咧，譬如你喺屋企諗緊啲嘢，有人撳鐘，撳鐘點解諗緊啲嘢咧？因為你之前收到啲信，諗都唔知係乜，一撳鐘開門，一隊樂隊喺你面前奏樂喎。即係黃霑咁樣追女仔嘅，所以你就好懷念呢樣嘢。唔係，即係呢個我覺得係其實好浪漫㗎。我諗個個都受㗎啦，係咪啊？仲有咧，佢自己整啲卡俾你咧，佢係你。打開張卡係雖然係佢自己做嘅，冇嘢嘅，畫住一個心啊，一個乜乜乜，一揭開原來又有佢自己嘅相彈出嚟，又有嗰個女朋友嗰幅嗰個即係佢畫嗰個又彈出嚟，佢真係用好多心機。但係你以為佢係即係有時我就話，即係嘥啲咁多時間做埋啲無謂嘢。原來咧，佢示範俾你睇，佢做得好快脆。做得好快。其實兩秒搞掂咗。黃霑好有心㗎，我有一次同佢做嘢喺公司咧，佢見到我之後咧，佢會走去佢自己嘅書架度咧諗一諗，然後咧佢爬到高高喺裏邊揾一本叫《Life After Life》嘅書俾我，佢知道我中意搞靈學啊嘛，佢就攞咗嗰本書出嚟，佢話呢本書就啱你睇，我就送俾你。送完佢仲未講完，我仲攞張原稿紙出嚟咧。仲寫幾行字講點解送呢本書俾你？呢張紙我 keep 到而家，所以佢過世10年咧，我仲想攞翻佢呢本書同埋佢寫嗰幾行字俾我。其實佢冇必要做呢樣嘢。頭先我聽阿白姐姐講咧，我覺得咧，其實霑叔係會唔會啲，即係會唔會令你中毒嘅咧？呢個男人佢會令女人中毒，因為佢可以喺日本打長途電話俾嗰個女士。係可能10幾20個鐘頭，你知嗰陣時喺日本打電話比香港貴幾貴㗎嘛？又講10幾個鐘頭啊？唔係啊嘛，講電話講10幾個鐘頭都唔係。其實個女仔都瞓咗咧，佢仲喺個電話側邊。真係㗎！即係佢陪住你冇收線啊！哇！你明唔明啊？唔係講嘢啊！即係呢啲又係即係又係呢啲不簡單嘅才子先會做嘅嘢。即係呢啲係啲即係好浪漫、極度浪漫嘅人先會做嘅咯。係啦，但係即使係咁啦，因為佢又好 talented， 所以佢嘅作曲啊、作詞啊，佢都有好有成就，係咪啊？寫嘢啊，咁都好有成就。最近潘麗瓊咪要借佢啲喺我度借佢啲墨寶咯。哦。我話我冇。佢要佢墨寶係真係毛筆墨寶，定就咁手寫？唔係，即係佢寫過嘅嘢啊，或者卡啊，或者乜。你叫佢問我啊，我有啊，我有佢成篇心經啊。係啊。我咁當然我下次通知佢啦。黃霑呢個人係你講完啦，另外一個人我好想你評論下佢嘅，就蕭若元。其實方唔方便講幾句啊？可以嘅，你問啦，你可以問我。其實蕭若元出名才子咧。其實你所眼睇佢係咪真係成日睇書同埋佢嘅智慧係你覺得信服嘅咧？我覺得係㗎。同埋佢嗰種睇書咧，其實包括黃霑啊，任何才子啊，都冇好似佢睇得咁多。好近。同埋咧，佢係中英文都睇得好快。雖然或者你聽佢講嘅英文，佢唔係咁 fluent。但係咧，佢睇係好快。咁當其時咧，我同埋有個徐靖康係無線好出名嘅編劇啦。咁咧，我哋就唔即係佢譬如 Time and Newsweek 啊，佢攞到嚟啊2下睇完咧就即刻抌咗佢嘅喎，佢唔儲嘅喎啲書，唔同有好多人儲咗好多書喺度，咁佢抌咗佢。咁徐靖康咧就話 Pam， 我同你夾計，我夾咩計啊？我真係唔信佢咁快睇咗嗰2部嘢，等我哋攞出嚟考佢，攞出嚟咁。我話佢唔會俾你考嘅喎，你睇住我點做啊？佢咧就喺度發噏苦睇咗嗰啲嘢，即係講到錯晒。咁蕭生即刻糾正佢，你睇錯咗啦，嗰幾句嘢你都唔明㗎。記得晒嘅。我真係睇咗。係咪佢記性又好好咧？
我相信佢係咯。你覺得佢係訓練出嚟還是先天嘅咧？我覺得兩樣都有。兩樣都有。因為佢係快到咧，你見到佢眼珠喺度碌，所以佢嗰啲夥計都唔信嘅。咁啊喺度即係考佢，其實係真係喺度考。因為我冇諗咁多嘢噶嘛，佢抌咗佢，佢又唔會問人哋睇唔睇，睇完就抌咗好多嘢㗎。佢有好記性㗎。不過而家我唔知啊，因為有好耐，即係冇接觸佢係咪一樣？講咗啲緋聞嗰啲啦，講翻你而家嘅喎，因為我哋今日時間唔係太多。謝偉俊，你覺得你同佢有咁耐嘅緣分啦？你覺得呢個男人，你如果用最簡單嘅語嚟評論佢，係啦，點評？你會點評謝偉俊？係啦，我覺得佢係一個完全 go for acceptance 嘅人，係好中意人哋接受佢同埋中意佢。即係如果你可以表現中意佢，接受佢、欣賞佢咧，佢俾條命你都得。同埋佢真係視錢財如糞土嘅人，呢一樣嘢我鬧過你嘅，居明。你話呢個人你最好唔好同佢識啊咁啊。佢咧第一佢妻公入墓嘅。咁佢一定係有個老婆大過佢嘅。但係咧，即係你講佢嗰啲嘢，其實好準嘅。咁同埋咧，咁啊做豬做狗咧，就唔好做佢老婆。我嗰陣時咁講。咩叫妻公入墓啊，師傅？即係八字裏邊有神出丑未係墓嚟㗎嘛。係。咁即係如果喺佢嗰個位置裏邊係入咗墓嘅説話咧，咁啊即係話太太就好似喺個墓裏邊嘅人，墳墓裏邊嘅僵屍，或者係墓中人，好慘㗎。你話姐姐而家就係咁啦。咁大喎！佢要打開個墓，佢先唞到氣。佢話呢個係居明講㗎。佢話仲有一樣咧，佢係視錢財如糞土㗎，係非常之難頂嘅。咁我話邊有人視錢財如糞土㗎？居明話我都唔認為有人視錢財如糞土，即係你去體驗啦咁啊。你係咁。當時你哋兩個都未公開話要正式結婚嘅嗰陣。唔係，但係你私底下我就唔知。我同佢好早期啦，普通朋友。咁佢話阿居明話你自己去體驗，即係呢個咁點會有人視錢財如糞土啊？居明都話唔會有嘅。佢但係佢八字真係有呢一樣嘢。即係佢中意亂咁揈。佢係只要人哋中意佢，讚美佢就乜嘢都得嘅。係啦，佢講謝偉俊嘅嘢咧，我係俾佢100分嘅。但係我希望咧，我俾佢10分好啦。所以就鬧緊我啦，就係話即係你唔好講到佢，你講呢啲全部啱晒，仲話佢 split character 有兩個性格兩個人㗎嘛，係嘛？係啊，split character。而家係咪越嚟越嚴重啊？佢忽然間會變一個你唔認識嘅人。係。即係呢一樣嘢我都覺得，我居明你有冇豬噏㗎？係咯。而家你就知道厲害啦，係咪？咁所以係咪你當時肯同佢喺埋一齊就係一個人？事後佢成日俾另一個人嚟嘆下。其實唔係。佢咧當其時我同佢一齊咧，係因為咧佢影咗幅相啊，即係俾律師會係告佢搞咗佢好多年。就嗰張裸體嗰張。係啦。咁佢就覺得如果佢唔識我咧，佢唔會去影呢幅相，都唔會去做呢個封面。呢個係事實嘅。但係為咗呢一樣嘢咧，佢又俾律師會停牌，又好多俾佢好多羞辱，連包括佢律師行自己開嘅律師行都唔可以踏足入去。呢個對佢嚟講，對佢一個好高 for acceptance 嘅人，即係需要人哋接受佢啊、歌頌佢啊、讚賞佢嘅人，對佢嚟講係一個好大打擊，慘過殺頭嘅侮辱啊！所以佢係好傷痛，好傷痛。咁我咧就係一個罪人。令到佢受呢一樣嘢，所以我當其時咧，我哋真係牛衣對泣，我係好慘痛咁陪咗佢嗰11年嘅打官司嘅時間，咁即係嗰陣時咧，我哋嘅相處咧就真係唔係牛衣對泣，就係你知唔知我哋使嘅官司嘅錢唔係話幾百萬，係以千萬計嘅嚟做個體嘅，真係好多。同埋咧，就係佢不斷咁失敗嘅。明明係應該贏嘅咧，但係因為點解咧？當其時，我而家我都可以講，李國能
就為咗阿 Paul 咧，初時咧就係、最早咧誹謗嘅官司咧，謝偉俊係唔係淨係謝偉俊，所有都係咧由陪審員審嘅。陪審員審嘅咧係冇辦法 veto 嘅，冇得推翻嘅。嚇，咁啊，阿 Paul 7-0贏咗個陪審團，跟住咧去上訴庭3個大法官而家都係最犀利、最叻嘅大法官，同埋最公正嘅，又係謝偉俊贏。去到終審庭咧，咁根本就冇辦法會輸嘅，因為咧你再揾乜嘢嚟講咧，佢所有法律嘅睇據咧，阿 Paul 都係會贏。但係呢個李國能咧就做咗一樣嘢咧，就去改例。佢忽然間去到佢度改例咧就將呢個案咧唔成為案咧，要推翻去重審。咁你知唔知已經審咗5-6年嘅嘢，使咗成2000萬計嘅錢，再重審嘅話係冇晒精力㗎啦。但係佢呢個案咧咁樣做法咧，當時咧係包括中國又好啊，同埋即係有關嘅人又話，全世界冇咁嘅案例嘅，冇理由個陪審團判完上訴庭判完去重審嘅，咁係唔應該咁。但係咧嗰個即係嗰個 victim 啊，嗰個受害者佢自己唔去推翻佢咧，就冇人去做啦，就好似變咗為定案咁啊！而家咧就，但係其實咧，我後尾梗係知道李國能我而家講都唔怕，因為佢其實係為咗私人嘅原因咧，就將呢個例改咗。咁佢因為佢同我哋嘅對手係死黨好朋友，而且佢做啲嘢係唔應該做嘅，但係唔使驚，呢個法例咧係佢定咗呢個法例嚟保護佢自己，保護晒所有嘅傳媒人，就係話佢將個法例改做乜嘢？全世界都冇嘅，就係只要你係傳媒人，如果你係講啲乜嘢去誹謗人哋 ，even with malice， 你知 malice 嘅意思咧，就係惡毒嘅意念，你都免於罪。你話有乜可能有條咁嘅例啊？咁即係話所有嘅傳媒都可以鬧人。所以而家嗰啲傳媒，蘋果又好，乜嘢好，你可以鬧到爆。有冇人告誹謗啊？係冇。同埋你告都告唔到嘅，即係你冇意思嘅。即係有咗呢條例之後，就所以更加難。冇咗咯，所以蘋果可以咁樣咯。所以你中意噏乜，冇人會去告啦。因為假如你係傳媒人，但係你寫得一篇文章短篇嘅稿咧，你已經變咗係傳媒人嚟㗎。你冇一個 definition， 即係冇一個限定嘅例子啊嘛。所以佢呢一樣嘢咧，令到中國咧，等佢最後5個月都做唔晒，係一定要佢落台。佢就話自己落，你有乜理由唔圓滿收場，爭5個月做埋佢？要辭職咧，就係、後邊有人要佢起碼付出呢個代價。所以咧就即係大家經過你同阿 Paul 經過患難咁講啦，所以先可以咁多年咯 keep 到，可唔可以咁講？因為上次我記得訪問白姐姐咧，白姐姐講過係覺得有啲好似虧欠咗佢咁啊，係咪啊？冤家啦，我覺得你兩個冤家。唔係無仇不成父子，無冤不成夫妻。咁當其時佢係咁覺得㗎，咁佢咁樣覺咧，亦都唔係偶然嘅，因為佢如果唔識我，佢唔會去影嗰幅封面。但係 anyway 嗰個封面當然都係佢自己選擇去做㗎啦，係咪啊？咁如果冇嗰幅封面咧，佢其實一路去做大律師係跟最好嘅大狀，嗱就係佢跟廖長成係全香港最優越嘅大狀，佢打一堂幾百萬㗎，係啊。咁佢跟佢自己，我識佢嗰陣時咧，我揾佢幫我打官司，一日都26萬。哇！犀利。係啊，一日嘅費用。咁我一打成1-2個月咁啊，好多錢㗎，你知唔知？咁忽然間有一日李柱銘佢話唔記得個錄音機壞咗，又停咗佢，由頭嚟過。咁嗰一日我就要俾足26萬，即係咁樣。你話其實好唔公平。哇！二玲，所以咧同阿白姐姐傾偈咧，即係話題真係時間唔夠㗎。所以今晚咧要多謝白琴小姐嚟到我哋新光網上嘅數碼電台，咁啊同大家講咗好多內情啊！我相信大家咧都覺得即係白姐姐咧就應該以後有機會再嚟我哋嘅節目，咁啊同我哋下次要早少少嚟啲即係我哋未聽過嘅嘢。不過我今日好攰啊！我連續2日冇瞓到覺。咁但係都咁好精神嘅你嚇，好多謝白姐姐，多謝晒，下個禮拜見，拜拜。